類嘅，你做 marketing 嘅，你可以打 A 啦。如果你做教育培訓嘅，你可以打 B，係啦。如果你係做零售嘅，你可以打 C，咁啊如此類推啦。我見到其實都好平均喎，有啲係 B，有啲係 A，有好多都係 A 喎，有好多都做 marketing 喎。我見到有啲係 B 嚇，教育培訓，有 H 其他 admin，OK。咁我大概了解咗大家嘅 background 啦。咁我想問咧，大家而家平時喺你哋嘅日常生活啦，或者工作，其實你哋係個角色啊，係屬於邊一個角色啊？你係老闆啦，你係管理層啦，團隊領袖啊，定係基層員工咧？咁大家都可以喺個 chat room 上面打喎，好多都係四基層員工，有高管，有團隊領袖，有四，好似冇乜 freelancer 喎，我見到係啊。好，唔緊要嘅，因為我哋今日要教嘅嘢咧，嗰啲嘅 skill set 咧，或者我哋分享嘅案例咧，基本上你識咗個底層邏輯之後咧，基本上你做咩崗位你都係識用嘅啊。咁啊，再嚟啦，我想了解下，即係在座喺熒幕嘅面前嘅你啦，其實你平時會攞 AI 嚟做啲咩㗎？啊，譬如可能有啲人佢哋本身係會攞 AI 去寫嘢啦，有啲人係會攞去做揾資料啦，啊，有啲係會去攞去做出圖片啦。咁你咧，你本身係會攞 AI 去做啲咩咧？因為我哋今日嘅案例咧，全部都涵蓋晒呢度各個部分嘅。啊，話 Shelly 話 A B C D，Michael 話 A B C D，哇，Michelle 係 A B C D B A D，睇嚟即係寫嘢啦、揾資料、出圖、brainstorm 都好多人有需要去做喎。啊，咁啊寫曲啦，呢度係寫錯咗嘅，呢度係啦。咁啊，如果你係睇下有冇人需要寫 coding 啊，其實如果寫 coding 嘅話，不如打個四字啦，因為而家其實 AI 好勁噶嘛，佢可以直情係寫 app 嘅。有冇人係想自己去揼一個 app 出嚟啊？其實都可以係喺個 chat room 度打出嚟喎。哇，都有人話 OK 嘅喎。嗯，咁我大概理解。好啦，去到最尾啦，我想問大家今日點解你會嚟想聽呢個嘅分享會嘅？嗱，首先我哋個分享會就係會分享點樣去用 AI agent 幫到你嘅日常工作啦。咁但係你幫到日常工作，其實你有個最主要嘅目的噶嘛？到底你係想即係你想 AI agent 可以幫到你啲咩咧？哇，有好多人咧就話三四五建立自己嘅團隊，趕上呢個趨勢啊！哇，一二三四五六啊，勁啊！啊，OK。咁其實咧 AI agent 咧係咩都做到晒嘅啊！咁我今日咧我又準備咗好多案例啦，今日陣間你就可以去慢慢去留心去聽啦。好，咁我見到大家嘅反應都非常之熱啦，嚇、咁所以我哋就直接進入主題咯。咁我先講下咧今日嘅呢一場分享會啦，其實係有啲咩嘅內容先啦。首先第一樣嘢咧，我會話俾大家聽，到底而家 AI 係發展到咩嘅地步嘅？啊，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其實大家都明啦，而家每日都好多新嘅 AI，好多新嘅技術㗎嘛。呢個又話，哎呀，呢個係新嘅，你一定要學。嗰個又話，如果你唔學，又會俾人去淘汰咁樣樣。咁其實講真嗰句，我哋每一日嘅精力都係有限嘅。咁到底你應該 focus 喺邊一度咧？咁我陣間會再講。咁啊，第二樣嘢啦，到底你學識咗呢個 AI agent 之後，其實佢 exactly 可以幫你做到啲咩咧？啊，有啲人可能會喺 social media 上邊見到，哇，佢又可以幫我哋去做 research 啦，可以幫我哋剪片啦，可以幫我哋去寫 app 啦，可以幫我哋做好多好多各種類型嘅嘢。咁 exactly 佢可以做啲咩咧？咁我陣間又會再同大家去講嘅。咁啊，再嚟啦，就係當你學識咗 AI agent 之後，其實對你個人有啲咩嘅好處啊？因為你可以學好多嘢，但係可能淨係得個學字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到底識咗 AI agent 之後，可以對你自己嘅日常工作或者你個人生活有啲咩好處咧？咁我哋一一都會喺今日呢個 webinar 嗰度去講嘅。咁啊，今日呢個 webinar 咧，大概咧就個半鐘度啦。咁我哋去到最尾咧，又會有個 FAQ 嘅環節嘅。咁所以如果你過程當中你有任何嘅問題咧，你都可以先記低佢。咁我哋去到最尾咧，我哋有個 FAQ 環節，我哋就先再一次過解答大家啦。係啦，咁啊，同埋為咗多謝大家啦，喺今日都抽時間出嚟啦。咁我係為你去準備咗一份禮物嘅，係啦，因為大家都知而家其實 AI 好盛行嘅，嗱，咁所以咧，我就為大家準備一個禮物，叫做 AI 智囊團，係啦，因為可能大家平時用 AI 嘅，可能你都係就咁你問佢答，就係用一個角度咁樣，即係好 straightforward 咁去做啦，係咪先？咁但係其實咧有一個更進階嘅方法，譬如你要做
任何嘅決策或者做一啲重要嘅決策咧，都可以用唔同角色去做嘅。咁呢一個我相信，無論你做咩行業，又或者你係咩角色都好啦，基本上你都係需要用到嘅。咁所以咧，你留到最後係啦，咁去到最尾，我會話俾你聽點樣攞到呢份禮物。呢份禮物係免費嘅，係啦。咁你留到最後，我就會話俾你聽噶啦。好，咁喺開始之前啦，都容許我先自我介紹一下先啦，係啦。咁我叫 Steven，係啦。咁我自己本身就已經做咗13年嘅 marketing 噶啦。咁我自己係 marketing 底嚟嘅。咁我哋過去咧就好擅長去幫一啲嘅培訓導師啦，或者係各個嘅中小企，可能有啲係美容院，有啲係養生館，有啲係財務公司，總之有啲係餐廳，總之有好多唔同嘅行業咧，其實我哋都會去幫到佢哋嘅。但係咧，我哋最強咧就係做一啲 professional service 啦，譬如一啲嘅培訓導師啦。咁我自己強項咧，其實係即係我哋公司啦，係專幫客人咧去落廣告嘅，即係可能喺 IG、Facebook 或者 YouTube。我相信大家咧，如果陣間你見到我少少一啲嘅客戶啦，可能你都會見過佢哋嘅廣告㗎。咁我自己其實都幫過好多嘅公司啦。咁以下就係一啲嘅我哋曾經幫過嘅公司啦。有啲可能係教人做房地產投資嘅，有啲可能教記憶學嘅，有啲可能教加密貨幣嘅，有啲可能係美容院啦，有啲可能咧就教點樣去同小朋友去正向溝通等等，係啦。咁所以咧，因為我哋好即係我哋可以即係實在服務過太多嘅客人啦。咁以下亦都係我哋其中少少嘅一啲嘅，我哋可以幫客人做到嘅成績，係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可以透過好少嘅廣告費，然之後咧就幫佢帶來巨大嘅生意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咁樣樣啦。咁譬如可能會投2萬蚊，可以幫佢攞超過70萬嘅生意啦，甚至乎幫佢投大概13,000蚊左右啦，幫佢攞到60萬嘅生意嘅。咁當然啦，我哋仲有好多好多其他唔同嘅案例嘅。咁你會見到呢啲全部都係喺 Facebook 廣告後台 cap 出嚟嘅。如果你本身有落開 Facebook 廣告或者 IG 廣告，咁你應該會好清楚知我講咩噶啦。咁再嚟睇下啦，就係呢度就係純粹係我哋其中一啲嘅作品啦。你會見到就係佢係爆 like、爆 comment、爆 share 嘅。咁所以咧，我今日會分享嘅嘢咧，其實都係會比較偏向 marketing 啲嘅。咁當然你可以去了解下，係啦，然之後你睇下點樣可以放翻喺你自己工作，因為其實個底層邏輯都係差唔多嘅啫。你識得去叫 AI agent 去做一樣嘢，你就自然識得叫佢做另外一樣嘢㗎啦，係啦。咁呢度就係仲有其他嘅例子啦。咁呢啲我就唔一一去多講啦。因為純粹呢個就係我哋最犀利試過就幫個客人咧就掉10萬蚊一個月就做200萬生意嘅。咁我哋都試過幫一盤生意咧，一年可以做到差唔多2600幾萬同埋5000幾萬啦嚇。咁所以我哋喺即係咯，即係總之我哋過去就係專係幫客人咧去透過 marketing 去獲客啦。咁我先講下，即係我啱啱介紹完自己嘅 background 啦，咁我就再講下，即係到底點解我今日會出嚟去教呢個 AI agent 啊？因為咧，其實我哋 marketing agency 嘅話咧，咁我哋係會幫好多唔同客人去落廣告啦。咁我哋嘅商業模式咧，基本上就係 performance base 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出邊好多人咧，佢哋係會收個 set up fee，然之後咧就可能提供一個 service 俾你啦，可能係一個月費，咁可能要綁6個月啦。咁但係我哋就唔係咁做嘅，我哋基本上咧就係好少嘅 set up fee，甚至乎唔收 set up fee，因為如果我睇好你個 project 嘅話咧，基本上我係唔收 set up fee 嘅。然之後我就會幫客人一齊去落 marketing，幫佢做晒一條龍服務，幫佢揾生意嘅。咁所以基本上咧係個客有錢賺，我哋先有錢賺嘅。咁但係大前提就係大家要明白，如果你喺 online 上邊去做，即係去做吸客、去做引流嘅話咧，其實你係需要好多好多唔同嘅 skill set 嘅，包括你要識做 research 啦，你要識去做呢個 strategy planning 啦，你要識度橋啦。你要識去寫稿啦，你要識做設計啦、拍片啦、剪片啦，你要識做網站啦，你要識做廣告嘅投放啦，你要識開 invoice 啦，係咪先？你要識做小編嗰個位啦，會係出唔同嘅 post。你見到好多好多唔同類型嘅工作嘅，而且最麻煩係咩咧？最麻煩就係你唔係仲要識做喎，你仲要做得快、做得平，同埋你要做得靚，係啦。咁所以基本上咧喺舊陣時嘅時代咧，我哋係每一個崗位我哋都係會請一個人去做嘅，即係可能 designer 一個啦，跟住之後可能係拍片剪片一個啦，然之後可能係落廣告嘅一個，做網站嘅一個，你會見到係即係喺舊陣時個世界咧係咁樣運作噶嘛。咁但係咧係 AI 嘅年代咧，其實冇人再係咁樣運作噶啦，因為而家你只要識咗 AI agent 嘅話咧，基本上係一個同事或者係一個人啦，係控制一個 AI 係啦，然之後個 AI 可以幫你做好多唔同崗位嘅嘢嘅。
咁所以咧，基本上就係我自己過去咧，就係我係好早之前已經開始係接觸咗呢個 AI agent 㗎啦。因為如果我繼續用舊嘅模式，每一個崗位去請一個人嘅話咧，基本上係好難去 scale up 咯，同埋好難去做管理啦。咁所以咧，跟住嚟咧，我就想分享下，即係 AI 到底而家有乜嘢嘅 stage 啦。咁其實咧，AI 有4個 stage 嘅，咁我4個 stage 咧，基本上我都經歷過㗎啦。首先第一個 stage 咧，大家都一定係經歷緊嘅。甚至乎你可能已經過咗呢個 stage，又或者可能你本身亦都仲係喺呢個 stage 度，但係唔緊要。第一個 stage 係咩咧？就係可能你打開個 Google Gemini，或者打開呢個 OpenAI 啊，你有啲問題，咁你會直接問佢啦，係咪先？咁然之後佢會直接俾個答案你啦。咁呢個模式就係好似一個一問一答、一問一答嘅模式啦。咁如果你再叻啲嘅，咁會可以做到啲咩咧？就係你可能會俾多啲嘅 context 俾佢，你可能會俾多啲嘅 background 俾佢啦，係咪先？我唔知道大家有冇人記得咧？喺2、3年前啦，有好多嘅教學就係你係一個10年經驗嘅文案寫手，今日咧我就想你幫我去寫一個 email 或者去寫一個嘅廣告 script，一個廣告稿，一個 YouTube 稿，係啦，咁啊大概有呢個內容。我想問有冇人係記得幾年前係有人係咁樣去教過呢啲嘢㗎？如果有嘅話，你都可以喺個 chat room 度打 yes。咁其實如果你叻啲嘅話咧，你係可以仍然都係咁樣去，即係俾多啲嘅 background 俾個 AI 啦。咁當然佢就會俾到一個更好嘅作品俾你啦，係咪先？咁但係咧，即係你可以繼續呢個方法嘅。咁但係可能呢個做咗，你會發現咧，就係其實雖然你係用緊 AI，但係去到最尾落手嗰個都係邊個啊？好多時候係咪落手嗰個都係自己咧？即係可能你以為你自己用緊 AI，但係其實你都係做緊一個秘書，你都係做緊一個搬運工。假設可能你出個 post 你可能呢一排就問完個 ChatGPT，然之後你就之前咧就要放落去 Google Gemini 嗰邊係啦，可以整個去用 Nano Banana 去做張圖，做完張圖咧又要放翻落 IG 嗰度喎。甚至乎如果你有自己要去 schedule 你嗰個出 post 嘅時間，你可能又要放喺其他工具，可能要放翻 Notion 等等。所以你見到咧，其實係雖然大家都係用緊 AI 但係咧其實你都仲係中間要涉及好多嗰啲搬運工嘅一啲嘅工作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喺嗰陣時嘅 AI 咧係即係每一次你派任務俾佢嘅時候咧，你都要重新同佢講過你公司係做啲咩啊？你嘅 background 係做啲咩啊？你個客人係做啲咩啊？並且咧佢俾完個答案你仲要係自己去剪剪貼貼嘅搬來搬去嘅。咁但係咧今時今日去咩年代？今時今日係已經係去到2026年啦。咁2026年，如果大家今日係睇緊呢個 webinar 嘅話咧，我相信大家你最少一定係要去到呢一個嘅，即係今日係啦，一定要去到學識點樣用 AI agent 係啦，因為而家之前嘅 AI 嘅話咧，基本上仲係好停留喺就係你問一句佢答一句，然之後你要自己落手去做。但係去到2026年，基本上你係可以直接落 order，你當個 AI 就好似你個同事咁樣樣係啦，佢直接咧係幫你喺所有嘅平台可以做到嘢嘅。佢可以去你嘅 Google Sheet 嗰度攞翻你嘅資料啦，可以去 Google Sheet 嗰度幫你做會計啦，佢可以直接幫你落 Facebook 廣告，可以直接幫你去出呢個 social media，可能出 IG post、Facebook post 等等，係啦。所以其實我覺得2026年大家睇緊呢個 webinar 最先學到呢個 stage。咁但係你話呢個 stage 係咪代表已經係最新咧？咁又未係喎，係啦。因為其實而家如果你有用過嘅話咧，你會發覺其實 AI 好多時候佢自己做出嚟嘅嘢，可能你都仲係要翻手去執嘅。就算佢幾聰明，你用咗咩 AI model 都好啦，可能你都仲係即係有啲嘢硬係覺得唔係好滿意，咁你仍然都係要 AI 去執，甚至乎佢會犯一啲好低級嘅錯誤。咁所以去到2026年，其實而家啲外國人咧，佢哋玩到點咧？佢再上咗一級㗎啦，係啦。咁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諗過，其實自己咧都可以有自己嘅 AI manager、AI 員工係可以幫你去做嘢啦。咁而家最新嘅 stage，我哋就叫做 AI 做完再俾 AI 另外一個 AI 去 check 咁基本上就係你可以即係簡單嚟講啦，原本咧就係 AI 做完你 check 啊嘛。咁但係你 check 嘅話，你咪會嘥好多嘅時間去執佢啲手尾咯，去翻手去做咯。咁但係如果 AI 做完再俾另外一個 AI 去 check 嘅話咧，咁你又會再輕鬆得多啦。咁你就可以令到即係可能總之佢做完個作品可能有80-90分先俾翻你，咁你咪淨係要做另外嗰10分咯。嗰10分就係嗰啲方向性嘅嘢、感覺嘅嘢，真係要靠經驗去做嘅，咁你先至可以慳到時間嘅。係啦，咁所以基本上咧，我啱啱咧就講咗4個唔同嘅 stage 啦。咁我又想了解下大家，即係今時今日坐喺屏幕面前嘅你到底係屬於邊個 stage 咧？咁大家都可以喺個屏幕上面打1、2、3、4啦。
譬如如果你係仲係停留喺第一個 stage 嘅，咁你可以打1啦。如果你係第二個，你可以打2。如果你去到第3啦，其實你已經可以直接去打3嘅，因為我要先了解咗你，我先知我陣間要講幾快其實咁我見到好多人咧係1、2、1、2、1、2，OK，好多同學都話係1啊、2啊、1啊、2啊，OK， 唔緊要嘅，係啦，因為今日呢個 webinar 正正就會話俾你聽點樣可以由1又或者2就跳到去3啦。好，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就即刻進入今日嘅重頭戲啦，因為我準備咗好多嘅案例俾大家。首先咧，我而家接住嚟分享嘅案例咧，其實係我自己本身每日工作嘅一啲嘅案例嚟嘅。咁當然可能因為我每日做嘅嘢同埋你每日做嘅嘢可能會有少少唔一樣嘅。咁但係你可以仍然聽咗我係點樣用先，跟住你先再諗點樣放翻喺你自己日常生活當中。咁我先講啲簡單啲嘅先啦。咁我相信每一個人都會睇 YouTube 噶嘛，係咪？即係我諗係香港人，無論你係要做嘢啊，定係你去學。你想學一啲嘅新嘢都好啊，你要做 research， 咁我諗大家應該都會有睇 YouTube 嘅習慣噶嘛，係咪先？咁譬如我今日舉個例子，我諗大家嚟到呢一個嘅 webinar，你都係想學點樣去建立自己嘅 AI 團隊啦。咁我假設你對呢一個嘅領域係完全唔知道嘅，咁通常一般人會點做啊？咁我就會自己去呢個 YouTube 上面去打一啲 keyword 啦，譬如係 AI agent 嘅教學、AI agent 廣告、AI agent 中文、AI agent 營銷可能係 AI agent 加某一啲嘅關鍵字啦，係咪？咁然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一大堆嘅片，然之後你應該就會根據翻到底乜嘢片係會比較吸引到我咧，然之後就自己去揀咯。咁如是者啦，你撳咗落去就發現，哇，條片30分鐘喎。咁我知道有啲人會好叻嘅，即係佢可能聽嘢比較快啲啦，佢可能會教1.5倍速、2倍速，甚至乎3倍速嘅。我相信一定係會有啲咁嘅同學噶嘛，係咪先？又或者可能有啲人根本就我係冇乜耐性嘅，我就會跳住嚟睇咯。咁呢個就係我諗相信應該係所有人，即係好多。如果你冇 AI 嘅話，你就會咁樣去做啦。咁如是者，你可能未必會睇一條嘅喎，可能你會睇第2條啦、第3條啦、第4條啦、第5條啦，跟住如此類推啦。咁你發覺你睇睇下咧，原來咧睇睇下已經唔見咗3個鐘啦，已經咁所以可能你會見到咧，就喺舊陣時嘅世界冇 AI，你係用人肉去 research 某一樣嘢嘅時候咧，其實你往往可能你 research 某一樣嘢，你都要花4至8個鐘頭嘅時間，係好慢嘅。但係如果我同你講，如果今日你識咗 AI agent 嘅話咧，可能佢幫你睇50條片嘅時間係10分鐘至15分鐘嘅啫，佢幫你做好晒總結。咁個做法亦都好簡單嘅，你純粹你可以幻想下，就係你攞起部電話，然之後錄個音，同佢講我而家想知道即係可能 OpenAI 佢出咗一個新嘅 AI model，咁我想問呢個 AI model 有咩咁好啊？有啲咩咁勁啊？又或者我想知道其他即係真實用家嘅意見，因為上 YouTube 一定會有好多評測噶嘛。咁可能你就咁錄音，然之後同你嘅 AI agent 講，然之後咧佢就自己已經可以幫你去打開唔同嘅 keyword 啦，然之後幫你去每個 keyword 去揾唔同嘅片啦，即係當然一啲相關嘅片，佢仲可以幫你揾一啲最新嘅片喎。甚至乎咧，將嗰啲片嘅字幕全部一次過 download，一次過幫你睇，係啦。咁所以咧，個步驟係點咧？你會發覺其實都好似真人一樣嘅。嗱，譬如好似就係佢會打 keyword 啦，每個 keyword 佢會揾10條片啦，然之後就5個 keyword 就每個 keyword 10條片啊嘛，咁就係50條片啦，係咪先？然之後佢就會一次過 download 晒個字幕，然之後再做分析，分析完之後佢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佢會幫你 save 喺你嘅Drive 啦，又或者你自己筆記嗰度。咁你下次你想揾翻嗰啲嘢，你咪唔會唔記得，又或者你唔使重新揾過咯。你直接攞起部電話，然之後語音同佢講，我哋上次做咗個 research 啊，咁我想問嗰個 research 可唔可以再話翻俾我聽，到底係咩嚟㗎？其實就係咁簡單㗎啦。然之後咧，AI agent 咧，基本上就會已經可以幫你做嗰個總結㗎啦。咁你可以睇下咧，呢個就係我哋因為我自己平時就經常都會留意一啲 AI 嘅一啲嘅新嘅嘢啦，一啲新嘅技術。咁譬如咧，我之前有做過個 research，啱啱 DeepSeek Version 4咧就出咗個新嘅 model。咁我想對比下，其實同 AI 其他嘅 AI model 有啲咩分別啊？咁你見到咧，我係已經訓練到我嘅 AI 員工咧，就係佢係有個 format 係自動將嗰條片嘅 timeline 自動好似拆骨咁樣拆開晒嘅。我會叫佢順住個 flow 啦，然之後咧就同我講呢條片大概係講啲咩啦，然之後係拆晒唔同嘅 section，每個 section 有啲咩重點，並且每個重點一開頭係啦，我係會有一個少少嘅 headline 嘅，加埋 emoji。咁因為我自己都好鬼懶嘅，咁所以我就平時我就比較中意用眼球快啲去掃啦，掃完之後我覺得嗰 part 我真係關我事啦，我先至會去深入去睇咯。咁你見到佢係拆得好完整啦，包括就係
佢會講就係根據翻嗰條片啦，有啲咩 benchmark 啦，網上面嗰啲人做嗰啲咩評測啦，然之後亦都係有見到其實嗰啲人係點樣，即係有第一個測試，亦都有第二個測試，咁嗰啲人係俾咗咩嘅結論出嚟啦。甚至乎因為我嘅同事，即係我嘅 AI 員工，因為佢知道我係做緊啲咩生意噶嘛，佢直情係可以攆好晒之後咧，直情係俾翻個 feedback 俾我，即係話呢啲片咧其實有啲咩 action step 可以俾翻我去做嘅嚇。咁所以基本上成個過程咧，我諗大概係15分鐘度啦，佢就已經可以幫你爬晒50條片噶啦。咁呢個亦都係另外嘅一個嘅案例啦。就因為之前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龍蝦，即係 OpenClaw 喺大概今年2月份嘅時候咧係好 hit 噶嘛。咁但係咧而家佢已經唔係咁 hit 啦，佢已經俾另外一個嘅 AI 去取代咗啦，就係 Hermes Agent，因為佢安全好多。咁所以我嗰陣時咧，我又因為新嘢啦，係咪先？咁我會點做咧？正常嚟講，我就會自己做 research 啦。咁但係如果我識咗呢個 AI agent 之後，我就又係同佢錄音幫我 search 下呢啲嚿係咩嚟嘅。咁佢就會幫我一次過爬好多條片，然之後俾翻個總結俾我噶啦。你會見到就係原來用 Hermes agent 咧有好多唔同嘅 level 可以去做到嘅喎。咁佢分好晒啦已經。咁同埋你話咁除咗喺電腦嗰度用，仲可唔可以喺其他即係喺手機嗰度用咧？其實佢一樣都係冇問題嘅。我手機錄音俾佢，佢仍然都喺手機度俾翻我。咁所以基本上你會見到啦，舊陣時我哋可能做一個 research，我哋要睇 YouTube 譬如可能我今次要睇 AI 啫，但可能大家有其他嘅用途噶嘛。你可能想睇點去移民，你想睇可能點去做其他嘢，可能去減肥可能生酮點去炒股票等等，或者係玩加密貨幣。咁呢啲都係一啲大家可以平時攞去做嘅一啲嘅用途啊。咁冇 AI 可能你就要做4至8個鐘，但係有 AI 20分鐘你已經可以睇晒好多嘅資訊啦。咁呢個就係俾大家先去淺層去了解，即係 AI 到底係可以做到啲咩嘅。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再講一啲深入啲噶啦，係啦。咁頭先我哋講過啦，就係點樣可以喺呢個 YouTube 上邊去做 research 啦。咁但係我除咗喺 YouTube 上面做 research，可唔可以同一時間亦都可以喺其他平台做咧？咁絕對當然冇問題啦。因為我哋譬如我哋做 marketing， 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做 marketing 最重要係咩啊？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我應該係要落廣告先啦，或者我揾一個好強勁嘅 sales 啦，係咪先？或者我最重要嘅就係我要啲嘢賣得夠平，或者就係我嗰個嘅圖片要做得夠靚。但係其實喺我哋即係真實，如果日日去對開 marketing 嘅話咧，我覺得最重要就係你要了解你嘅競爭對手。因為你唔了解你嘅競爭對手咧，其實你之後無論你即係你唔知道點樣出拳啊，因為你唔知道點去寫文案，你唔知點去定價，你唔知用啲咩 selling point 去打你嘅對手嘛。咁所以我哋成日都咁講嘅，做 marketing 最重要就係一定要做 research。咁我而家又再嚟講下啦，點解做 research 咁重要？因為我諗好多人嘅時候咧，你哋平時叫 AI 去寫嘢，應該就係直接去打開個 ChatGPT 或者係打開個 Google Gemini，然之後就直接錄音啦，係咪先？咁叫佢憑空去寫一啲嘢出嚟啦。咁唔係話呢個方法唔得嘅，但係咧，如果你淨係用呢個方法嘅話咧，就會少咗一啲市場實戰嘅一啲嘅我哋叫實質嘅數據啊。因為點解？如果你好似我而家咁啦，你做咗個 research，你先叫 AI 去寫文咧，其實你寫出嚟嘅會準好多嘅，因為你直接係睇緊競爭對手，佢已經 work 緊嘅嘢嘛，佢攞得出嚟做 marketing 嘅嘢 ，which is 即係其實已經 work 咗啦。特別重要係佢係咁落廣告喎。你可以諗下，如果你喺 Facebook 見到一個廣告，可能唔係見一排啊，即係唔係見2-3日，你見得1個禮拜、2個禮拜，甚至乎3個禮拜，你知唔知道嗰樣嘢代表緊啲咩咧？其實嗰樣嘢咧就係代表緊嗰個廣告係 work 嘅。市場上嗰啲人就係中意睇呢一樣嘢，所以佢先至會不停去投放廣告啊嘛。所以我成日都話就係，你如果識得去用呢個，即係去叫 AI 做任何嘢之前，你識得叫佢去做咗 research 先咧，咁你就會個 AI 俾你嗰個作品咧就會好好多啦。咁我哋因為咧，我哋會經常咧都接好多唔同導師嘅嘢啦。咁譬如我哋每一次接一個導師嘅嘢，或者我哋接一個 project，我哋首先第一樣嘢會做咩咧？一定咧就係睇下嗰個嘅 market 有啲咩嘅 player，即係簡單嚟講就有啲咩競爭對手，有啲咩嘅勁人喺度玩緊啦。咁譬如我哋之前接咗個 project，我哋就要去 search 原來其中一個大嘅 competitor 咧就叫小船啦。咁如是者，如果冇 AI 嘅話，我哋要點咧？我哋就要自己去 Google 睇下佢有咩網站，然之後又要自己去 Facebook 睇下佢會條片講啲乜。咁有陣時可能
今次就比較好彩，可能佢淨係得9條片，但係可能有啲人咧，佢哋有20條，甚至乎30條廣告片嘅。咁再嚟啦，我哋仲要去上佢嘅 IG 啦，去睇下佢最近講嘅內容到底係講啲咩啦，佢點樣吸引人哋留言啦，佢嘅 business model 係點樣樣啦。你會發覺係即係做一個 research 咧係非常之費時嘅。因為如果你用人嘅話咧，基本上你嘅專注力係有限，同埋你手咧係得一對嘅啫。咁所以你同一時間你只能夠做一樣嘢噶嘛。咁但係如果你識咗 AI 嘅話，又可以點咧？你就可以當你個 AI agent 就係你嘅同事，係啦，又係錄個語音同佢講，我今次咧我係想，我而家就想去做一個，即係我想賣呢件貨，賣呢件產品，我想知道而家我可以用啲咩 angle 去打，或者市場上面其實有啲咩競爭對手。就係咁簡單嘅啫，你錄音，然之後同佢講，咁當然你事前要 train 好佢啦。咁啊，跟住之後會點咧？神奇嘅事情咧就發生啦。咁佢就會一路喺度同一時間又爬 Facebook、IG、Flat、YouTube，甚至乎 Google，然之後將所有嘅嘢 save 晒落 database 嗰邊。咁呢個就係我哋之前爬過嘅一啲嘅廣告啦。咁可能有啲廣告可能大家都會見過嘅。咁爬完之後，假設我今日係分享緊呢個 AI agent 啊嘛。咁喺我喺度做呢個分享會、做呢個推廣嘅時候咧，其實我事前已經係用咗我自己嘅員工啦，叫佢幫我做一個 research。我即刻就叫佢去查下到底而家馬來西亞啦，或者係香港，或者係台灣，到底有啲咩人喺度教緊呢個 AI agent 嘅。咁所以你見到佢係好快咁樣拎收晒，到底係有啲乜嘢嘅競爭對手啦，同埋佢哋每一個嘅 background 係啲咩啦。並且咧，佢話俾我聽就係每一個人佢哋有啲咩獨特嘅賣點嘅，佢哋定位係啲咩，佢哋係打啲乜嘢 market 嘅，係啦，亦都話埋俾我聽，其實人哋係會喺邊啲平台做推廣嘅，甚至乎咧就係佢哋係啦，有啲佢哋打緊啲咩 selling angle 啦，佢哋嘅商業模式係點啦，佢哋係用嗰啲咩 sales funnel 咧，即係佢哋。即係通常唔係直接就係廣告跟住就俾錢噶嘛，係咪先？可能都你中間要有個過程去建立咁信任噶嘛。咁所以呢啲嘢佢係可以同一時間半個鐘已經幫你畫晒出嚟噶啦，甚至乎俾埋一個 report 俾你，就係話俾你聽你嘅競爭對手有啲咩做得好，有啲咩做得唔好，並且咧我哋係可以點樣去突破啊？呢樣嘢亦都係最重要嘅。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就係做 research 咧？係最重要、最重要、最重要個 part，而但係往往做 research，如果你冇 AI 咧，亦都係最花時間個 part 嚟嘅。咁但係如果有 AI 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將5日甚至乎1個禮拜嘅 research work 咧變做1個鐘頭已經完成咗噶啦。呢個就係另外一個 AI 可以幫到你嘅嘢啦。好，咁再嚟啦。啱啱我又講咗點去做一個深度嘅 research 啦。咁我想問有冇同學咧，其實你哋本身係需要去幫公司落廣告啊，或者就係可能平時工作係需要落廣告嘅？如果有嘅話，可唔可以喺個 chat room 嗰度打 yes 咧？咁因為咧，其實當你做好咗個 research 之後咧，其實 AI 就可以幫你寫文案啦，並且可以幫你 manage 你個 Facebook 廣告帳號嘅。咁譬如好多人咧，之前我都會有呢個問題嘅，就係我成日去要諗新嘅廣告出嚟嘅時候，咁我都會冇靈感喎。又或者我覺得就係好似直接叫 AI 幫我寫嗰個廣告嘅時候，硬係覺得佢寫出嚟嗰啲嘢怪怪地，或者嗰個我哋俗稱叫 AI 未突龍嚇。咁點解會咁嘅咧？就係因為冇做 research 嘛之前，咁所以佢咪冇 data 咯。佢冇 data，佢只能夠憑空想像。咁但係如果你做好 research 時候咧，咁佢出嚟嘅作品就會好好多啦。咁又係啦，如果我直接同 AI 講咧，佢係可以直接係上翻我哋嘅 database 啦，然之後分析翻我哋之前做好晒嘅嘢，話埋俾我哋聽我哋應該打啲咩人，用啲咩 angle 嘅。譬如舉個例子，好似呢個課程咁樣啦，咁我哋係 set 咗就係點，即係我問到底我要推一個 AI agent 嘅課程，到底我可以打啲咩人咧？咁你見到 AI 咧好快咧，佢已經係舉薦咗4種唔同嘅 target market 俾我㗎。第一種咧就係中小企老闆，跟住就係 freelancer，跟住咧就係在職人士，最尾咧就係呢個想創業嘅人。咁你見到每一種人咧，佢哋都有唔同嘅身份，佢哋嘅痛點都唔一樣，佢哋渴望嘅都唔一樣，所以佢哋你要去 sell 佢嗰個 script又或者個 selling angle 都係唔一樣嘅，即係你好難話就咁用一個 angle 去打晒成個 market 㗎嘛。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好快就會俾晒你啦，甚至乎咧佢話埋俾你聽，應該打啲咩人先嘅，佢有個評分表嘅。咁呢啲全部都係即係我哋可以將我哋平時做生意啦，或者我哋做 marketing 嘅一啲嘅operation 嘅一啲嘅 SOP 啦，去 train up 佢嘅。咁甚至話俾你聽應該可以打邊個啦，然之後再犀利嘅再嚟啦。咁你可以見到咧，佢除咗話俾你聽佢打咩可以打咩人之外咧，佢甚至乎咧即刻已經可以俾好多唔同嘅 selling angle 俾你㗎。即係包括可能你可以用痛點去切入啦，你可能可以用恐懼去切入啦，你可能係用其他唔同 angle 去切入。
每個 angle 咧都會有唔同嘅 opening，中間個 flow 應該要講啲乜，你最後尾應該要點樣埋尾，全部一次過話晒俾你聽嘅啊！甚至乎咧，可能你覺得一個 opening 唔夠，佢可以俾多5、6個 opening，甚至更多啊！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俾大家去睇下少少嘅數據嘅。咁呢啲咧就係其中我哋即係幫客人做嘅一個嘅 project 啦，咁樣一個心靈嘅廣告啦。咁你見到其實就都爆 like 爆 comment 啦，你會見到。然之後我可以俾少少數據俾大家睇嘅。咁你見到啦，呢個又係 Facebook 後台嘅數據，我哋18蚊一隻 lead 啦。咁其實而家唔使18蚊嘅，因為我哋而家大概係6、7蚊一隻 lead 嘅啫。啊，咁但係而家呢張圖就未 update 啦。咁但係 anyway，我可以幻想下，其實我哋每一日起碼如果係5、6蚊嘅，起碼我哋每一日都有50隻查詢嘅。咁一個月就嗱，如果10日就500，啊一個月就1500個查詢。啊，咁所以基本上我哋點解可以幫客人帶到咁好嘅 result 咧？就係因為我哋學識點樣去叫 AI 去做 research 啦、寫稿啦，再做圖片，再 manage 埋廣告。啊，你會見到張圖咧，好明顯已經唔係人手砌出嚟嘅呢張嘢，完全係 AI 整出嚟嘅。咁但係雖然佢係 AI 整出嚟，但係你見到個結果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所以你見到啦，如果你做啱晒啲嘢，你 train 你嘅隻 AI train 得好嘅話咧，理論上你係會好快有生意啦，同埋應該係會爆 like 爆 comment 嘅。咁當然你之後亦都會有自己強勁嘅 sales team 去做嘢，去做 closing 啦。咁呢度就係其中一啲即係我哋翻咗嘅 lead 啦，然之後我哋同事幫手去 closing 嘅。咁啊，仲有好多嘅圖片啦嚇。咁呢度我就唔一一高呼啦嚇。咁呢個係呢個網上銀行收錢嘅一個表啦。咁呢全部都係後台真實數據 cap 出嚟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就係如果喺呢一度有同學你哋想落廣告嘅話咧，其實絕對可以用 AI 幫你去做嘅。之前你可能用人手去寫嗰個 script 嘅話，可能你淨係寫到3至4條一日啦。但係你用咗 AI agent 嘅話，其實你應該可以寫20-30條嘅，最少一日係啦。好啦，咁啊再跟住落嚟啊，就係除咗去落廣告，咁仲可以做啲咩咧？咁我唔知道有冇同學咧，你平時會玩 social media 係啦，應該會平時都會玩 IG。如果你有玩 IG 嘅話咧，你應該係會見到有啲叫做 carousel ad 嘅，即係輪播嘅圖片啊。咁又係啦，我哋做 agency 嘅話，咁我哋當然係會幫客人去做啦。咁如果你本身都係有玩開 IG 嘅話咧，你又要去引流，又唔想俾廣告費咧，咁你一定就要聽呢個方法啦。咁譬如咧，我哋平時出 IG post，通常我啲靈感會點嚟咧？可能就係行下街，跟住之後等緊人，冇乜嘢做，跟住我哋就會去碌個 IG 啦，係咪先？咁啊，突然間見到個 post 好正喎，咁通常我哋會點咧？可能就會大概就記低嗰個 post 啦，又或者可能有啲同學會再叻啲嘅，可能就會將嗰個 post share 俾自己嘅 friend，或者 share 俾自己即係記錄低喺自己嘅 notepad 嗰度啦，係咪先？咁然之後可能得閒嘅時候就會睇翻。咁但係咧，往往咧，我之前都係用呢個方法去做嘅，但我就發現咧，我睇嗰刻就有冇啫，又或者有 idea 嘅，但係到我真係得閒坐翻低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咗我想講啲咩嘢，又或者我嗰下已經冇咗嗰個嘅 idea 啦。咁所以咧，又係啦，如果你識咗 AI agent，佢可以點幫到你咧？呢個就勁啦。其實你就可以直接將條 link 係啦 share 俾你嘅 AI agent，即係 share 你俾你嘅 AI 員工。咁成個流程就係咁嘅。我假設咧，你係出街見到個好正嘅 post。咁譬如呢個 post 啊，係一個英文 post 嚟嘅，咁佢就係教你點樣去做呢一個 AI 嘅智囊團啦。呢個就係頭先我一開始就叫大家，即係如果你留到最後我就會送一個小禮物俾你啊嘛。其實呢個 idea 咧，我都坦白講，我係直接係 copy 翻外國嘅啫，係啦。然之後咧，假設我見到呢個 post 好正，咁我就會直接就係 share 俾我 AI agent，然之後佢大概會自己去 download 晒嗰個 post 嘅文字啦、圖片啦，然之後佢會理解晒佢到底係講緊啲咩嘅。然之後佢因為佢已經係知道我嘅品牌做啲咩啦，我嘅 branding style 係做啲咩啦，即係我平時中意啲咩色系啦，咁所以佢就會根據翻係啦，我哋事前 train up 好咗嘅嘢，然之後就會變做香港人嘅版本噶啦。咁你見到啦，外國嘅版本咧係好多字嘅。但係如果你直接係攞呢個版本放嚟香港咧，我覺得未必係咁 work 嘅。咁所以我哋都係加咗一啲即係香港本土嘅文化啦，即係符合翻香港人中意嘅嗰個嘅閱讀嘅習慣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其實係大概做呢個 post 咧，我諗係用咗10分鐘到啦。其實佢已經完成咗啦。而我做嘅動作基本上就係撳個掣 share 俾我 AI agent，然之後佢就會做然之後就做審批。咁當然可能佢有陣時做出嚟嘅嘢，未必係會即刻出到街嘅，咁但係總之我執一兩轉咧，佢就已經可以出到街㗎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冇 AI agent 嘅話咧，又係啦，你可能你即係得閒嘅時候，你喺電腦做
或者你可能自己同 ChatGPT 傾偈啊，但係佢未經你培訓過嘅啊，咁你下下都要執佢手尾，你可能做一個咁嘅 post 你都要2個鐘。但係如果你識咗 AI agent 嘅話咧，基本上你15分鐘已經完咗啦。你搭緊車或者你等緊人或者你食個飯，其實你喺完成之前佢已經做好咗作品俾你㗎啦。好，咁啊，再嚟啦。唔知道有冇同學咧係平時喺工作或者即係喺公司上面咧係要幫公司去做網頁嘅啊？因為我哋咧就經常係要做我哋俗稱叫 landing page 啦，即係 sales funnel，即係銷售漏斗啦。即係但係如果簡單啲嚟講咧，就叫做做公司網頁啦。咁又係啦，喺傳統嘅世界咧，如果你要做呢個公司網頁咧，你又係好痛苦嘅，因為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一啲嘅工具咧，就叫 WordPress 或者叫做 Wix 啊。嗰啲工具咧，基本上就係可以去俾你去即係自己去唔需要識 coding 啦，然之後就自己去拖一啲 element 落去，即係譬如好似係咁嘅，佢會有唔同嘅 column 啦，唔同嘅 row 啦，唔同嘅元素俾你去玩啦。譬如可能你想呢度有個圖片嘅，咁你咪拖個圖片嘅 block 落去咯。又或者可能你想呢度出咗個 headline 嘅，咁你就自己拖一個 headline 嘅 block 落去咯。咁呢個方法咧，你仍然當然都可以做到一個嘅網站啦。咁但係我想講呢個已經唔係2026年最新嘅方法啦，因為呢個方法已經即係喺對於2026年 AI 嘅年代已經仍然係太慢咗啦，係啦。咁而家係點樣做嘅咧？而家基本上就係又係攞一部電話錄個音，然之後同你嘅 AI agent 講，我而家要做一個網站，呢個網站咧個用途咧係想做 ABCD 嘅，咁我入邊咧我想有1、2、3、4、5個 section 係啦，然之後個 style 咧。呢啲就係我自己可能喺網上面揾出嚟嘅 style 咧，咁我想你分析下嗰個 style 係點樣樣，然之後咧佢好快就已經可以幫你做到個網站出嚟嘅。咁譬如啦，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嘅網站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係 AI agent 咧佢做出嚟嘅嘢咧係非常之靚仔嘅。你會見到佢又會留翻啲空間感啦，但係佢亦都會有俾你眼球，即係一下可以停低你眼球，你一下眼球可以 focus 到嘅地方啦。並且咧係會整好晒唔同嘅 layout、唔同嘅排版，亦都係可以跟翻一個即係相應嘅顏色嘅。總之你一睇上去，你就會覺得睇得好舒服，又或者就係即係有個品牌嘅一致性喺度咯。咁當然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 website 嚟嘅。其實如果你係出現到喺呢一個 webinar 咧，其實理論上你已經係高呼咗我哋嘅網站噶啦。咁另外啦，你會見到咧，可唔可以即係有冇其他嘅 design 可以去睇咧？又或者 AI 做出嚟嘅會唔會好罐頭、好核突咧？或者好 AI 味特濃咧？呢個就係我哋另外一個 project 嘅網站嚟嘅。咁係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嘅一個導師培訓課程啦。咁你見到咧，其實係即係睇上去應該係都唔差噶嘛，係咪先？你會見到就係會可以就翻嗰個 project 啦，就翻嗰個行業然之後就設計翻相應嘅風格嘅。咁再嚟啦，我哋亦都有另外一啲嘅 project 嘅。咁譬如呢個係做小朋友手藝嘢啦。咁你見到佢亦都係可以即刻去將嗰啲嘅卡拉通啊、嗰啲嘅排版完全係好快可以變咗做其他唔同嘅，即係符合翻嗰個 project 嘅特性啦。再嚟就係另外一個嘅例子啦。咁你見到咧，其實所有我而家啱啱俾你睇嗰啲嘅網站咧，基本上全部都係 AI 做出嚟嘅。我淨係需要。好似頭先所講咯，我淨係錄個音俾佢，然之後佢就會做。咁當然啦，呢個網站咧平均我哋大概使咗3個鐘頭至4個鐘頭去 build up 出嚟啦。咁因為我哋始終係我哋客人有少少要求咁所以我哋亦都唔可以做一啲咁罐頭嘅嘢。咁但係你話我要求唔係好高嘅，其實我純粹係想有一個好簡單嘅網站嘅啫。咁基本上5至10分鐘 AI 已經幫你做好咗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話你要求要高啲你又要手機版又要桌面版，你要去完美主義啲嘅，你要係咁雕花嘅話咧，咁可能就要3至4個鐘啦。咁但係雖然話要3至4個鐘啦，但我相信已經快，一定快過你自己喺 Wix 度慢慢自己喺度揼出嚟嘅。因為如果你用 Wix 嘅話，我哋之前都起碼用2至3日你先砌到個 website 咁所以你又可以即係如果當你學識咗呢個 AI agent 嘅話咧，你又會發現原來咧佢又可以好快幫你去砌到個網站即係關鍵就係你點樣去指揮佢做嘢啦。好，咁跟住嚟咧，講咗好多嘅唔同嘅案例啦，又有做 research 啦，又有做寫文案啦、落廣告啦、做網站啦。咁跟住嚟咧，我又想再講另外一樣嘢啦，就係呢個 automation。因為喺前幾年啦，我諗大概2023、2024、2025啦，應該咧網上邊如果大家有睇過一啲嘅廣告或者睇過 YouTube 咧，又或者你有留意開 AI 嘅話咧，你應該都會成日聽到自動化工作流呢一樣嘢嘅。
咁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用過啦，或者有冇真係了解過啦？咁其實呢一樣嘢我嚟做啲咩咧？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佢可以令到你成間公司嘅 operation 係可以自動化咗佢，啊將唔同嘅軟件可以駁埋一齊。譬如舉個例子，可能大家今日咧去聽呢個 webinar 咧，就可能係撳完個 Facebook 廣告啦，然之後就去我哋嘅網站，然之後填張 form 就算啦，係咪先？即係喺大家嘅視覺應該就係咁樣啦，係咪先？咁但係咧，其實喺個後台背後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喺度運算緊嘅喎。包括就係我哋，即係你填張 form，可能就要將啲資料入去我哋嘅 CRM 啦，即係我哋個客戶數據庫嗰邊啦。然之後又要去 send 呢個 email 啦，send WhatsApp 啦，幫大家攞條 Zoom link 啦，再 mark 喺呢個 Google Sheet 嗰度啦，係咪先？然之後大家可能到陣時，然之後再去 show up 咗嘅，我亦都要更新翻啦，係咪先？所以背後咧其實係涉及到好多唔同嘅流程，但係呢啲流程咧其實來來去都係咁樣做嘅啫。咁所以咧喺傳統嘅做法會點咧？我哋就會透過一啲叫做自動化工作流嘅嘢，包括可能係 N8N，包括可能係 let's say 係 make.com 咁樣啦。然之後咧就去自己去 set up。咁首先第一樣嘢，你要自己去慢慢去畫嗰一個嘅步驟出嚟啦。但係咧都唔係最困難，因為最困難係咩咧？係每一個軟件咧，佢都有自己嘅 setting 嘅。嗱，你中間可能咧你要擺唔同嘅 input 落去啦，跟住嗰啲 data 應該點樣處理咧？然之後先至可以俾到一個啱嘅 output 咧。其實你係會搞一大堆嘢，搞到好複雜嘅。咁所以咧，當你真實運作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哇，其實係好似畫鬼腳咁嘅呢個係，咁係非常之複雜。咁同埋最麻煩係咩咧？最麻煩咧就係好多時候你整完嗰嚿嘢，即係整係好快啊。其實你係咁畫，可能1個鐘2個鐘已經搞掂咗。但係咧，通常你畫完之後咧，佢係唔會冇，即係佢唔會第一次咧就已經可以 run 得到嘅。通常你都要 debug，因為如果你中間即係呢度咧，其實佢係涉及好多唔同嘅步驟噶嘛。咁如果你中間是但一個步驟錯咧，咁啊後邊環環相扣咧，佢全部都會錯位晒嘅。咁所以喺舊陣時咧，我係覺得好痛苦嘅，因為要自己嘅 operation 又係要做好多即係自動化嘅嘢啦。咁但係咧做呢個自動化嘅呢個機器咧又好鬼嘥時間喎。咁但係如果你識咗 AI agent 咧，成件事咧就唔一樣啦。咁你可以直接又係錄音同一個 AI agent 講，今日咧我想舉辦一個嘅網上分享會，個主題就係咁。咁啲人咧就會透過呢個我哋嘅網站報完名。報完名之後咧，我想將啲 data 咧就入晒落去唔同嘅平台，即係純粹都係咁樣去講嘅啫。跟住之後咧，佢就會幫我去砌啦，砌完之後仲要幫我去 debug。咁我哋舊陣時大概啦，要玩一個咁，即係要去整一個咁嘅 workflow 咧，起碼我要砌一個禮拜嘅。咁但係而家有咗 AI 仲有我半個鐘至20分鐘，大概呢個時間我已經係砌完咗，呢個係解放咗我唔知幾多個鐘頭嘅時間啊。好，咁啊再嚟啦 presentation 啦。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做呢個 PowerPoint 啦。咁就係啦，如果你係舊陣時，如果你係冇 AI 自己要做 PowerPoint 嘅話咧，基本上又係你可能要自己去度橋啦，自己去做 research 啦，然之後自己去寫個大綱出嚟啦。咁啊寫完個大綱之後咧，仲要自己慢慢去揾圖、退地、排版。我諗應該大多數人如果冇 AI，你人手砌 PowerPoint 應該就係咁樣砌㗎。咁呢個又係咧，係我哋之前對上一個嘅分享會，咁啊係分享點去落 Facebook 廣告嘅。咁啊，當年咧冇 AI 嘅時候咧，我哋係砌淨係呢度有160版啦。咁我記得我哋當年係砌咗5日嘅，砌咗成個星期嘅。因為就係要經歷翻頭先嗰啲嘅嘢啊嘛，你要揾圖，又要排版，又要退地。如果唔靚嘅話，又要重新排過。呢個就係傳統做法嘅嘢啦。咁但係如果你識咗 AI agent 咧，又係啦，你只要培訓好你嘅 AI agent，佢會幫你自動做 research。做完 research 再幫你去寫埋你嘅大綱，寫完大綱之後咧，神奇嘅地方就嚟啦。因為好多人咧，我諗你而家做圖咧，可能如果你有160版嘅話，可能你哋仲係用緊個方法就係貼上去 ChatGPT 度啦，然之後就叫佢逐張逐張去做啦。咁但係如果你用呢個方法，你咪要貼160次咯，同埋160次嘅只不過係講緊你可能係如果你所有嘅頁數係第一次收貨啫喎。如果你可能有啲你又要改又要成咁樣，咁其實可能你就唔係貼160次喎。咁所以呢度，如果當你 train up 咗你嘅 AI agent，咁會有咩事？有啲咩好處咧？佢就可以同一時間幫你做40張，2分鐘之內同一時間幫你做40張。咁你160版，其實佢淨係需要同你做8至10分鐘，佢已經做好咗噶。並且頭先我咪同大家去解釋過，就係一樣嘢，就係可以 AI 做完再 AI check 嘅。咁舊陣時佢做完160張係邊個 check 啊？就係我哋自己 check 啊嘛，係咪先？咁可能佢有啲字爛咗啊，有啲字係錯別字啊，有啲可能有啲字係突咗出界咁樣樣。咁但係如果你識得用 AI agent team 嘅話，即係你再進化咗啦，你去到頭先第4個階段，你識得建立自己團隊，就係 A 做完就 pass 俾 B，B 見到有問題再彈翻俾 A 去再做啊，唔該。
咁佢做係咁交手幾輪之後咧，佢交俾你個作品咧，你就可以慳好多時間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即係因為我哋其中一個 project 咧就係同詹瑞文啊同埋水哥去合作嘅。咁我哋就係教一個個人 IP 啦。咁你見到以上呢啲嘅 PowerPoint 咧，全部都係 AI 做出嚟嘅。咁你見到呢啲 PowerPoint 咧，全部都係非常之精美啦嚇。咁如果呢啲嘢全部你係舊陣時你要用人手啊，我淨係講呢版嘢。如果你係用人手 designer 去整咧，基本上淨係呢一版可能都玩佢1個鐘，因為佢要揾圖又要 P 圖係啦。咁但係如果用 AI 嘅話咧，就2分鐘已經完咗啦。咁你會見到咧，佢仲可以咧 AI 咧可以做好多唔同嘅 PowerPoint 嘅，即係包括我今日可能大家你睇緊呢個 webinar 個 PowerPoint 咧，其實全部都係 AI 做出嚟嘅。啊，都係我自己訓練好咗啊，教佢點去做 research 寫稿，去整圖，再自己去 check 到底有冇問題。啊，咁你見到係非常之靚仔啦，呢啲圖就。咁所以又係啦，學識咗 AI agent 啊，除咗識做 research，識幫你寫稿，識幫你落廣告，識幫你去將人哋嘅 post 啊變咗做自己 IG post 啊，佢仲識幫你做 PowerPoint 嘅。啊，呢個就係再另外一樣可以更好玩嘅嘢啦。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再嚟有另外一啲嘅案例嘅。咁呢個咧，因為我見到頭先有啲同學咧就係話啊，我哋平時工作上咧都需要去處理一啲文書上面嘅嘢啦，包括可能一啲去做 bookkeeping 啦，或者做一啲我哋叫做秘書要做嘅嘢啦。咁其實又係啦，AI 除咗可以幫頭先即係做 research 嗰啲嘢，其實佢 exactly 亦都可以幫你去做文書上嘅嘢嘅。譬如舉個例子啦，我哋之前公司咧係其中一個最麻煩嘅嘢啦，就係要開 invoice 啦。係因為開 invoice 嘅話咧，舊陣時嘅世界係點咧？我哋要自己落去 Canva 啦，我自己落去 Google Sheet 啦、Document 啦或者 Excel 啦，自己對住個表咧就慢慢去打翻晒嗰啲客人嘅資料喺度啊嘛。咁跟住咧，有時咧如果嗰個資料好長嘅話咧，又會整爛咗嗰啲排版嘅，即係會整爛咗個 layout 噶嘛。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即係試過呢一樣嘢咧？我就好唔中意咧去玩嗰個 document 嘅，因為佢就無啦啦掟咗落去下一版嗰度，跟住我又重新排過。咁呢個就係傳統做法啦。咁咧，所以咧。傳統做法咧，通常係點咧？我哋好多時候可能啲 sales 就係佢要開 invoice，但係又覺得好麻煩，所以就係咁拖。咁啊拖到個客咧，有陣時都會問啊，到底張 invoice 俾我未咧？啊，咁但係咧，當我哋好耐之前啦，已經學識咗呢個 AI agent 嘅時候咧，咁基本上我哋已經冇咗呢個痛苦啦。而家簡單嚟講咧，我哋係對住個手機同佢講啊，我啱啱接咗隻新客，咁佢買咗我哋某一個嘅 package。因為我哋個 AI 咧，其實佢 suppose 已經知道我哋有啲咩 product 有啲咩 package 喺度賣緊噶嘛，咁入邊係包啲乜嘢，咁佢就會自動咧去當然我哋要俾翻即係話翻俾佢聽客人嘅資料啦。咁但係咧，我哋當我畫好晒嗰啲嘢俾佢聽之後咧，佢大概需要5分鐘到啦，佢最可幫我揼好晒成張好靚仔嘅 invoice 噶啦。咁你見到咧，佢又有日期啦，又有客人嘅資料啦，咁啊又有 item 啦，跟住之後又即係自動幫你計埋嗰個 total 嗰個總數啊，即係個冧心啊，唔使自己排版噶啦而家。即係以前咧就係成日都對住部電腦要自己慢慢去喐嗰啲咁嘅喐嗰啲嘅表格啦。咁但係而家唔使噶啦，你錄音就係噶啦。咁啊，可能頭先嗰張圖咧就可能我驚有少少蒙啦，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呢度就如果你想睇清楚啲就可以睇呢張圖啊，有晒 description 啊、數量啊、unit price 啊、amount 啊等等啊。咁所以咧，當我哋學識咗呢個方法啊，之前咧可能幾日先會出到一張單，咁但係而家我哋見完嗰隻客，咁我哋會移動啦，我哋就喺搭緊車嘅時候咧，就已經可以錄音，然之後叫 AI 去幫我搞掂咯。咁所以去到下一個 location 嘅時候，其實我已經可以將 invoice send 埋俾個客㗎啦，透過 WhatsApp。好啊，咁啊除此之外咧，咁仲可以做啲咩咧？咁其實 AI 咧仲可以做好多嘢嘅，即係包括呢個 bookkeeping 啦，即係頭先就係講點樣去開單啦，係咪先？咁但係可唔可以幫手做埋會計咧？絕對係可以嘅。咁我可以亦都去分享下我哋過去呢一啲嘅經驗啦。就因為我哋本身咧有接好多唔同嘅 project 啊，咁唔同嘅 project 咧又有唔同即係唔同嘅攬啦，係咪先？咁每個 project 都有屬於佢自己嘅使費㗎嘛。咁又可能因為我哋做呢個 online marketing 啦，咁我哋要綁好多唔同嘅信用卡嘅。咁所以基本上咧，之前咧每個月咧埋數咧都非常之辛苦嘅，因為我哋嘅工作量又未必話可以多到要請一個 full time 嘅同事，甚至乎 part time 嘅會計我都請唔到。咁我哋都試過咧，就諗住去揾會計妹，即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一間公司叫會計妹啦。咁你有諗過咧係直接揾佢幫手去做嘅？咁但係我哋發現咧，其實都係唔得嘅，因為佢都唔知道你嗰個款項咧係邊個 project 打邊個 project。咁就去到最尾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就係要自己落手去做嘅啊。
咁但係咧次次落手去做咧就即係通常月尾咧就係唔見咗，可能一日就一日半，即係通常都係咁樣，係好唔想做嘅，但係你又冇得唔去做嘅，因為你冇可能俾個同事睇晒你成盤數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咧，當我哋學識咗 AI agent 嘅話咧，我哋就輕鬆好多啦。因為之前已經做好晒所有嘅即係分好晒類噶嘛，嗰啲嘢，即係嗰啲嘅使費。咁而家我哋點做咧？基本上就係所有嗰啲現金單咧，全部就影張相啊，影完張相就掉俾 AI，咁佢自動幫我哋入數噶啦。然之後咧，我哋都可以將成張嘅信用卡嘅嗰個 statement 啦，咁我哋好多張信用卡噶嘛。咁我個 statement 之後咧，我就 cut 咗嗰啲敏感嘅資料個部分，將佢變做相啊，然之後就掉俾 AI。咁又係咧，因為之前已經係話晒俾佢聽，呢個 project 咧有呢啲使費，嗰個 project 咧有嗰啲嘅使費，咁個使費就係叫呢一個名。咁所以咧，佢就可以根據翻我哋之前 train up 過嘅嘢，然之後咧就全部入翻晒啱嘅 folder，同埋入翻晒啱嘅一個 Google Sheet 嘅 document 咯。甚至乎咧，我哋係可以整一個 dashboard 啦，即係如果大家本身如果你有做開會計嘅話，通常我諗大家應該都係純粹入晒個 Excel 表嗰度噶嘛。咁但係你好難去好清楚或者好快速睇到其實成盤數係點啊。咁如果有 AI 嘅話咧，你可以直接同佢講，根據今個月或者呢一個 project 嘅 data，唔該你幫我整一個報表出嚟啊。咁佢就即刻會幫你整一個報表出嚟啦。然之後咧，佢就係啦，咁你就可以好輕鬆一目了然知道其實每個月有幾多錢生意同埋啲使費到底去咗邊度啦。咁又係咧，我哋用咗呢個方法嘅話，基本上過去我哋做會計可能要用1日至到1日半咁上下啦。而家我哋2個鐘頭已經搞掂咗啊，所以係快好多嘅。所以我成日都講咧，即係點解我頭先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就話大家今日嚟到聽呢個分享會，你一定要學識點樣去用 AI agent，或者你點樣去建立到你自己嘅 AI 員工或者 AI 團隊。因為當你建立咗你自己嘅 AI 團隊咧，你係真係可以慳翻好多嘅時間啊！一日已經可以慳好多時間。咁你更何況你諗下，你可能你日日用佢1年365日，你可以慳到幾多時間咧？咁我自己咧做咗一個表去做對比嘅，即係譬如可能做 YouTube 做 research 寫稿，可能去做 IG post 做 landing page 做自動化工作流做 PowerPoint，即係各種嘅時間我自己喺度做咗個對比圖。咁我唔知道大家本身即係睇緊 video 嘅你平時都會使唔使去做呢啲嘢啦？咁但係如果你係需要嘅話咧，你就可以睇下其實係可以慳到幾多時間啦。咁所以咧，點解咧？我哋成日都講嘅，即係喺而家2026年啦，基本上咧，如果大家係老闆或者你本身係管理緊一個小團隊嘅話咧，基本上咧，以前我哋嘅做法係點咧？就係一個崗位我就請一個人去做啊嘛。咁當然就係人工要獨立計啦，係咪先？並且你嘅管理成本會增加啦。咁但係如果有 AI agent 嘅話咧，已經係唔興咁樣噶啦。即係之前係請6個人做6樣嘢，但係而家有個 AI 係一個人。係啦，就請一個係請一個人，然之後嗰個人咧係可以控制個 AI，但係個 AI 咧係可以做到成 team 人做嘅嘢咯。咁所以你係唯有咁樣樣，你先至可以去放大個產能，同埋係即係可以係喺而家呢個即係呢個社會上邊，或者喺呢個環境上面嘅生活到啦。咁又或者如果本身大家係在職人士嘅，咁可能以前咧，你可能淨係靠一份嘅專業，你就已經可以搞得掂啦。可能老闆已經係可以去請你啦。咁但係其實喺而家即係2026年呢個世代咧，特別係而家經濟大家即係應該有目共睹啦，係咪先？而家經濟都唔係好好啦。咁老闆咧，佢一定係諗下我點樣可以去優化佢嘅效率啦，甚至乎去 cut cost 嘅。咁所以佢會 cut 啲咩人，或者佢應該會留翻啲低啲咩人咧？其實好簡單咯，即係邊一個可以帶到更多嘅 value 俾你，邊個有更多嘅 skill set 俾佢，咁佢咪會留翻俾邊個咯。咁所以又係啦，如果大家你本身係一個在職人士嘅話咧，喺2026年，如果你學識 AI agent，其實你就可以有更多嘅技能，你可以俾自己更多嘅 value 啦。咁你就可以有更強嘅競爭力啦。咁你因為你對於公司嚟講，你就可以慳到成本啦，你可以幫佢做到更多嘅嘢啦。咁你升職揾工你都會快好多啦。咁總之咧，我想講嘅咧就係其實 AI agent 咧係可以應用喺好多好多唔同嘅方面。咁我今日分享嘅例子咧，就全部都係我自己嘅應用嚟嘅。咁但係點樣去應用到喺你哋身上咧？咁呢個就要大家去翻到屋企去諗下啦。咁我今日咧我就已經同大家分享咗啦，即係 AI 去到咩階段啦，同埋 AI 咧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啦，甚至乎 AI 你學識咗之後係可以對你有啲咩好處嘅。咁當然啦，其實 AI agent 咧仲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嘅。咁我自己因為係 marketing 底啦，咁我
舉出嚟嗰啲例子咧，就全部比較偏向 marketing 多啲嘅。咁但係我頭先亦都已經舉咗好多唔同例子嘅，即係包括點樣做 research、做圖去做 bookkeeping、做 PowerPoint，甚至乎寫 code 嚇。咁我自己就偏向呢一樣嘢，但係有好多人咧，甚至會攞佢嚟做炒股啦，或者係攞佢嚟寫 app 啦，即係會做好多其他唔同嘢。咁呢個就視乎翻到底你日常工作要做啲咩啦。咁我成日都講嘅，即係如果即係聽到呢度你都想學 AI agent 嘅話咧，其實你係有3個嘅唔同嘅路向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啦，你可以去自己去上 YouTube 去自學啦，或者你自己可以直接去 download 個 AI agent 自己去慢慢玩嘅。因為當初我自己都係咁樣樣嘅。咁但係呢條路我基本上好快咧我就放棄咗啦，因為我發覺實在係太困難啦。因為日日都有咁多 AI 嘅嘢出嚟啦，我都唔即係我花咗好多時間研究一啲唔應該研究嘅嘢，亦都行咗好多冤枉路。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學 AI agent 咧，我就其實唔係好建議你自學嘅。同埋咧，如果你諗住自學嘅話咧，首先第一樣嘢會難到你嘅咧，就係你一定要學識，即係你一定要解決嘅問題就係你喺邊度揾個外國電話咧？邊度揾個 VPN 咧？喺邊度揾個外國信用卡咧？點樣可以令到佢唔 ban 你帳號咧？呢個係首先你第一樣你一定會係遇到嘅問題嚟嘅。咁第二樣嘢啦，就係你亦都可以自己上 YouTube 嘅嚇，因為 YouTube 上面亦都有好多嘅教學。咁包括我當年都係咁樣，我自己係會上 YouTube 去睇。咁但係咧，我又發現咧，其實上 YouTube 咧又係好多時候咧，佢教嘅嘢咧未必係會一五一十教晒你嘅啊，因為佢自己都有佢自己嘅目標啦，有自己嘅目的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同埋最重要嘅一樣咧，嗰一樣嘢咧就係當你遇到問題咧，係冇人解答你問題嘅，咁你又要自己撞板，咁其實嗰啲嘅時間就嘥鬼晒㗎。咁所以去到最尾咧，我都係頂唔順嘅，即係我覺得睇 YouTube 太慢啦。我自己當年係點樣學嘅咧？我就自己去上網係啦，就即係俾錢俾啲鬼，即係同啲鬼佬去學嘅。所以點解我今時今日我先至識得去用呢啲最新嘅技術咯？咁所以如果你聽完今日即係我嘅分享啦，咁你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啦，係咪先？而你又想去學呢個 AI agent 咧，我都會建議翻你去跟住一個嘅課程啦，或者一個嘅系統 step by step 好有系統，有得俾你問嘅系統，然之後俾你自己去學啦。咁咧，其實咧，我哋係有一個 AI agent 嘅課程啦。咁佢係專係教老闆啦，或者 freelancer 啦，或者係在職人士，總之係去建立到你自己嘅 AI agent team 啊。咁我頭先我分享嘅 AI agent team 咧，我嘅 team 咧可能有做 research 㗎啦，有做網頁設計㗎啦，有做普通嘅設計師啦，亦都有做文案寫手啦。咁呢個係我自己嘅 AI agent 架構。咁但係可能去到你嘅日常工作或者你嘅生活當中，未必係咁樣嘅架構嘅。咁所以應該點樣去設定咧？我哋完全係會一五一十喺呢個課程嗰度教晒俾你嘅。咁呢個課程咧就頭先講過啦，有分為6大嘅單元啦。咁第一個單元咧，我哋會先同你講到底點樣去安裝呢個 Claude Code 嘅。因為頭先講過啦，如果你要用到外國最新嘅 AI model 咧，你係一定會遇到幾大問題嘅。第一樣嘢點樣去攞個外國信用卡、外國嘅身份證 VPN，咁呢啲全部係啦，我都會喺第一個 module 全部教晒你。基本上你跟住個 video 去做咧，你1個鐘頭內已經可以裝到呢個 Claude Code，並且係可以同佢傾到偈㗎啦，係啦。咁第二樣嘢啦，就係點樣去設計你自己嘅 AI agent 團隊啦。因為好多人咧。嗰陣時其實我都係咁嘅，最錯係咩咧？就係自己即刻 download 咗個 AI agent 軟件，跟住自己就慢慢亂咁試，浪費晒啲 token，浪費晒嗰啲算力啊！咁但係其實做任何嘢啦，包括好似你起樓咁啦，其實你係咪應該都會畫一個嘅圖紙出嚟啊？然之後跟住個圖紙去設計嗰棟樓宇啊嘛。其實喺 AI agent 嘅世界都係咁樣嘅，你都係必須要係做任何嘢之前咧，你要知道你自己要做啲咩先，係啦。咁你譬如你團隊係需要啲乜嘢嘅崗位啦，你需要乜嘢嘅 AI 去幫你手啦。咁我哋一五一十全部都會喺呢一 part 上面咧去話俾你聽嘅。如果唔係咧，你邊做邊改，邊做邊改，其實你就會行好多冤枉路㗎啦。因為當年我就係咁樣樣啦。咁所以咧，你入到嚟，我一定會話晒俾你聽點樣去做嘅。咁其實呢個咧，你可以當就好似有啲corporate trainer 咁啦，就去公司去同你做 training。佢就睇你公司嘅生意係做啲咩啦，你日常工作要做啲咩，然之後優化你成個團隊架構。而家呢一個步驟咧，我就教你點樣去優化你嘅 AI 團隊啦。好，咁再嚟啦，就係當你知道其實你點樣去 set up 你個 AI agent 嘅團隊之後咧，咁我哋就會話俾你聽點樣令到你嘅 AI agent 醒啲。因為好多人咧又係啦，佢 set up 好咗，裝好晒之後咧，就叫 AI 即刻去傾偈，或者即刻去做嘢。咁但係如果你咁樣咧，係必定出事嘅。同埋我都包保你嗰個 AI 員工咧
係會好似 ChatGPT 或者係好似 Google Gemini 咁蠢嘅，因為你完全係冇 train up 過佢，咁所以咧喺呢個 module 入邊咧，我會話俾你聽，到底點樣叫 AI 認得你嘅生意，認得你自己喺度做緊啲咩，認得你嘅客人，咁你下一次咧你就唔需要再重新去 brief 佢啦，因為好多嘢你已經 train 咗佢嘛，咁呢度咧就會教你點樣去幫你嘅 AI agent 去做入職啦。好，咁啊，跟住咧再嚟啦，就係幫你裝咗啦，然之後諗好點樣去整啦，然之後再令到 AI 記得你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就要開始落手去 build up 你成條 team 咯。咁呢度咧我哋係亦都係啦，會一五一十帶住你點樣去做嘅。好啦，當你起好咗唔同嘅 team 之後咧，咁跟住落嚟咧呢度就係個重頭戲啦，就係令到佢點樣可以掂到你其他平台嘅 data。呢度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如果你即係其實你大家用得 AI agent 嘅話，其實你就係想佢用到唔同平台嘅嘢啊嘛，係咪先？如果唔係嘅話，我諗你直接用 Google Gemini 或者 ChatGPT 啦。咁但係唔同平台咧又係啦，有唔同嘅 connect 嘅方法，有唔同嘅駁法嘅。咁所以呢度咧，我都會一五一十咧去話翻，即係街住大家到底點樣去 connect。好啊，去到最尾個 module 啦，就係頭先我咪舉咗好多唔同嘅案例嘅，咁嗰啲案例咧亦都係來自唔同嘅領域啦、唔同嘅範疇啦，可能有啲係做 research 嘅，有啲係做marketing 嘅，有啲係做呢個operation 營運嘅，有啲係做呢個財務嘅。咁可能你可以根據翻你自己嘅工作，然之後咧你就去 train up 翻你自己嘅 AI agent 啦。咁呢個我完全係會一五一十教晒你到底點樣由零培訓你嘅 AI agent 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成個 roadmap 係啦，就係有6個 step。第一就係裝，第二個咧就係點樣去設計，第三咧就係點樣令到佢記得你，第四就係點樣去真係 set up 你條 team，第五咧就係點樣去令到佢攞到其他平台嘅數據，第六就係令到佢有唔同嘅技能幫你去完成到唔同嘅任務啦。好，咁咧我俾你睇下啦。如果當你完成即係去報咗名之後咧，其實你可以會有啲咩事咧？你會有自己嘅 AI agent 團隊啦。咁啊，並且咧，你可以起碼一年係慳翻幾百個鐘啦。呢個只不過係你自己用嘅情況之下，如果你可以介紹埋俾你嘅 teammate 啦，介紹埋俾你自己身邊嘅 friend 或者朋友去用嘅話咧，咁你肯定唔係慳翻幾百個鐘噶啦。而最正係咩咧？呢個 AI agent 咧，你係手機都可以同佢傾偈，點去做嘢嘅，佢係唔會偷懶啦，唔會射波啦。咁啊，成本咧就唔係接近零嘅，但係咧絕對係平過你去揾 freelancer 去請一個人去做嘢啦。咁所以咧，去到呢度咧。我想講咧就係，即係可能大家去到呢度都想了解，其實個課程係幾錢啦，係咪先？咁我成日都講嘅，即係如果你學識咗呢個 AI agent 嘅話，其實你 exactly 可以做到啲咩咧？其實你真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嘅，包括你會識做網站啦，包括你可以去 manage 呢個 social media 啦，可以叫佢幫你落廣告啦，幫你做 presentation 啦，做自動化工作流啦，幫你去做 research 啦，寫文案啦。其實呢啲嘢係唔同技能嘅範疇，你可以用喺自己生意，用喺自己日常工作，又或者。可能你而家係在職嘅，你亦都可以學識咗呢啲技能，然之後你自己出去接 job 都冇問題嘅。咁你會見到呢個上面呢個 PowerPoint 上面咧係有啲價錢喺度嘅。咁呢啲價錢咧唔係我自己亂咁打落去嘅，全部都係行情價嚟嘅。即係你見到我哋啱啱做一個網站啦，唔係罐頭嘢。其實而家市場上最少都收緊8000蚊一個網站㗎啦。咁如果你係幫人學識咗之後，你係幫人去 manage 佢個 IG 嘅話咧，又係啦，市場價係收緊18000蚊一個月嘅，而且仲係要簽3個月至半年添。又或者如果你係學識咗 AI 你幫人哋去落廣告嘅話，咁市場價又係收緊25000一個月啦。presentation 5000蚊一份 deck 啦 ，automation 即係做啲自動化工作啦，15000蚊都係一啲好即係唔係一啲好天殺價嘅，即係好平常嘅價錢嘅嘢嚟㗎。咁所以咧，其實我成日都講嘅，即係當你學識咗 AI agent 嘅話咧，佢可以帶到俾你嘅價值咧，至少係超過8萬蚊嘅。不過咧，今日當然啦，大家坐得喺呢度嘅話咧，我係唔會去即係唔使大家去俾呢個8萬8。係啦，今日如果你坐得喺呢度嘅話，你今日報名淨係需要一個價錢啫，係啦，就係6800蚊。咁你淨係可以即係你可以買一次之後咧。係啦，呢個6800蚊。咁你買完一次之後咧，因為我哋呢個係一個網上課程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如果你有任何唔明白嘅話咧，你可以去即係自己上網去睇啦。然之後，譬如你喺邊一個 step 嗰度棘住咗咧，咁你都可以自己上網去睇嘅。咁我哋有翻1年嘅，即係你有1年嘅時間去自己重溫啦。
咁所以呢個咧就可以就翻，即係大家方便翻你去自己去學習啦。即係你幾時得閒，或者你喺邊一個 step stuck 住咗，咁你就自己可以去翻嗰度去睇啦。咁啊，同埋咧，因為我哋嘅課程咧，而家咧仲係呢一個預售嘅階段啦。咁所以咧，今日嘅話咧，基本上我哋咧再可以俾多一個優惠俾你嘅。啊，如果你今日有興趣報名呢個課程咧，咁基本上係唔需要6800嘅。但係我哋遲啲係會加價加翻去6800㗎。但係今日唔需要6800，亦都唔需要5800啊，4800都唔使。今日報名咧，呢個係早鳥優惠價。咁包晒頭先所有嘢就係3800蚊啦，係啦，3800蚊基本上你就可以有一個 AI agent team 識到唔同嘅技能，幫你處理到唔同嘅工作。咁如果你都係有興趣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去 cap 低呢個圖片啦，然之後咧就去揾我哋嘅同事去報名啦，係啦。咁我自己都覺得呢個課程係非常之抵嘅，因為如果你見到坊間嘅話咧，基本上係類近嘅課程咧係賣緊7000蚊、8000蚊，甚至乎過萬蚊嘅。咁但係因為我哋而家係做緊呢個預售優惠啦，咁所以我哋先至會有呢個即係咁限時嘅優惠啫。好啊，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再想分享多少少嘢俾大家嘅。咁可能咧有啲人咧之前咧都會話啊，點解有啲人嗰隻 AI 咁醒，有啲人個 AI 咁蠢咧？其實就係關鍵，等於佢哋個 AI 有冇去裝一個叫技能嘅嘢。因為你頭先你見到嘅個 AI 咧，佢可以幫你做好多唔同嘅任務，但係唔同嘅任務咧，亦都係需要唔同嘅 skill set 嘅。咁而往往去 train 一個嘅同事咧，或者 train 一個 AI 咧，係最痛苦嘅，因為你要俾時間去出錯啦，你要俾耐性去糾正佢啦。啊，呢啲全部都係好多心血啦嚇。咁但係咧喺舊陣時嘅世界咧，即係我諗大家我唔知道，如果你有做過經理啦，或者管過人咧，應該咧你都會成日問自己個問題就我可唔可以快啲令到我個同事快啲上手咧？我可以輕鬆啲咧。嗱，喺舊陣時嘅世界係唔得嘅。因為你係冇可能係好似如來神掌，我一掌過晒我嘅經驗啦，我嘅功力俾你噶嘛。咁但係咧喺 AI 嘅世界嚟講咧，係絕對可以咁做嘅。我係即係因為 AI 嘅話，其實所有嘢都係數據嚟嘅啫，所有嘢都係 SOP 嚟噶嘛。咁所以基本上咧就係可以 train 好晒佢，然之後直接將嗰個技能俾你嘅 AI agent，然之後就等於佢一入職嗰下就已經可以即刻上手做嘢噶。咁頭先咧我咪分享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案例嘅，包括點樣去做 YouTube research 啊。咁呢個嘅技能啦，呢啲嘅 skills 啦，呢啲嘅 SOP 咧，我全部都會分享晒俾你嘅。咁你總之你一裝完嗰個 AI agent，我會教埋你點去裝嗰啲技能，咁佢就已經即刻可以幫你做到呢個 YouTube research 噶啦，你唔使 train 啊，因為我已經幫你 train 好咗噶啦。咁呢啲 train 一嚿呢啲咁嘅咧，起碼都2-3日嘅。如果你要複雜啲，仲要更耐添。咁但係我已經幫你解決晒呢啲問題啦。再嚟啦，就係好多人咧揾我哋去幫佢落廣告咧，咁我哋坦白講，我哋拆一半嘅，即係如果你做100蚊生意咧，我係拆你50蚊嘅。咁因為我哋都非常之有經驗啦，亦都係幫客人帶到好多結果啦。咁但係未必個個人咧，佢哋都很願意俾呢個嘅commission 啦，或者就係俾到呢一個嘅我哋俗稱叫做即係一個，如果佢唔俾 commission，咪俾一個好貴嘅 sell fee 啦，係咪先？咁但係未必個個都有呢個 budget 噶嘛。咁所以又係啦，如果你本身你嘅生意或者你工作係需要落開廣告嘅，咁我又係已經將我過去13年嘅廣告經驗我點樣可以幫客人投好少嘅廣告費，然之後攞到一個好好嘅回報，我全部將我嘅 SOP、我嘅流程、我嘅所有嘢全部都掉晒俾我嘅 AI agent 噶啦，所以先至會帶到客人咁好嘅 result。咁如果今日你報名嘅話咧，又係啦，我會直接將嗰個技能都俾埋你。咁呢樣嘢已經係總結咗我13年嘅一個精結啦，係咪先？咁所以如果你平時有需要落開廣告嘅，呢一個技能係對你非常之重要嘅。好，咁啊仲有啦，就係 presentation skill 啦，又係啦。如果你直接咧裝完個 AI agent，跟住諗住叫佢幫你出圖咧，佢係唔會出到啲咁靚嘅圖俾你嘅。你一睇就知呢啲完全係即係唔係 Canva 整出嚟嘅圖啦，呢啲一定係 branding designer 做出嚟嘅圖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呢度又係啦，我已經幫你 train 好晒點樣去做 PowerPoint 啊，點樣去用即係去可以做到一個 branding， 即係一個 branding level 嘅一個 PowerPoint。咁如果你都平時都需要做 PowerPoint 嘅咧，又係啦，我已經幫你做好咗個 skill， 咁我又會係免費送埋俾你嘅。好，咁啊再嚟啦，唔知道你本身日常咧會唔會用即係要去出呢個 IG carousel post 啊？咁又係啦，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咧，亦都係啦，我已經 train 好晒我自己 AI 團隊噶，又係你 download 咗落去，直接裝喺你嘅 AI agent 都已經搞掂埋啦。
再嚟啦，就係網站嘅 skills 啦，咁佢可以根據翻唔同嘅 style 啊、唔同嘅 project 咧去設計個網站啦。咁你會見到咧，全部都係唔係罐頭嘢嚟嘅，全部都係AI 度身訂製嘅 style 嘅，又係啦，train 好晒，全部一次過俾埋你。仲有，如果你本身咧係要做呢個 invoice 啦，咁我又係啦，一次過已經 train 好咗個 skills 俾你啦。你裝完你個 AI agent 起咗你條 team，然之後裝埋呢個技能，你就已經可以即插即用噶啦，基本上。好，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如果你今日報名咧，你會得到啲咩咧？首先第一樣嘢就係頭先所講6個大嘅單元啦，教晒你點樣去設計你自己嘅 AI 團隊，同埋咧有唔同行業唔同領域嘅 skills，令到你嘅 AI 可以即插即用，即刻入職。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個學員嘅群組嘅。咁因為咧，其實大家都明啦，其實而家 AI 嘅嘢咧係進步得好快嘅。即係佢嗰啲 update 咧，基本上唔係以月計啊，係以星期計，甚至乎係以幾日計嘅。啊，因為各個嘅公司都係搶緊，我要出一啲最新嘅技術去搶客，同埋就係搶資本市場嘅錢。咁所以咧喺咁多嘅 AI 功能咧，其實如果你唔係平時成日研究開呢一樣嘢，又或者你想做某一個嘅功能，但係冇一個高人帶住你嘅話咧，你好容易會撞板嘅。嗱，你好容易即係浪費咗時間同埋你嘅精神。所以咧，我哋會有一個學員嘅群組。咁呢個學員群組咧，我哋就係日常啦。如果你喺操作嘅過程當中，你有任何嘅問題咧，你都可以喺入邊去問我嘅。咁啊，同埋咧，除此之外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喺個 group 上面咧，呢個彈得太快啦。你見到咧喺個 group 上面，我哋嘅學生咧就係話，我哋將嗰啲嘢咧拆到好散啦，然之後咧就係非常之容易跟得。同埋你見到我哋係即係有問必答啦，簡單嚟講。咁呢個就係屬於吹水台啦。咁呢個吹水台我哋做啲咩咧？因為我頭先咪講過嘅，我係 marketing 底啦。咁有啲同學可能佢係投資底嘅，佢會攞隻 AI 仲要做其他嘢噶嘛。咁所以我做 marketing，我唔會無啦啦掂到投資嘅嘢噶嘛。所以我自己咧，其實我都會喺呢個吹水台入邊去吹水嘅。因為我哋大家透過吹水，其實我就會知道好多新嘅，就可能創造到好多新嘅可能性啦。咁除此之外，呢個就係問答社群啦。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就係如果你喺過程當中你有遇到任何嘅問題啊，你都可以喺呢度發問嘅。咁你見到就係即係好多同學咧，佢哋都會係好熱心啦。即係因為大家都係本住一個心，就係我今日幫咗你，或者我透過去總結咗一啲嘢，咁大家交流其實會有一啲新嘅火花擦出嚟啦。咁同埋咧，我哋咧並時咧都會有一個不定期嘅聚會啊。咁啊，時間地點呢個就要睇下當時嗰個反應啦。咁呢個係自費嘅，因為我哋純粹想 cover 翻嗰個場地嘅成本嘅啫。咁我哋純粹就係想得閒大家聚一聚，然之後咧大家就去傾下而家 AI 有啲咩最新嘅技術，同埋可以點樣落地到你自己日常生活同埋你自己嘅工作上邊啊。咁所以你見到啦，即係3800蚊嚇，咁你可以獲得嘅嘢就係嗰個 Clock Cook 嘅課程啦，有6大單元啦，6個嘅 skills 啦，再加呢個學員嘅群組嘅。咁啊，今日早鳥價就係3800啦。咁如果我哋遲啲過多排，可能1-2個星期，我哋成個課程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就會上翻6800蚊噶啦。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記得去揾我哋嘅同事啦，你 keep 低呢張圖，然之後 send 個 WhatsApp，咁佢就會幫你去報名噶啦。好，咁啊，再嚟啦！我見到開始有同學啦已經問啊，到底呢個係咩嘅課程咧？係 Clock Cook 啊，定係 Codex 啊，定係用呢個 Hermes Agent 咧？咁我可以答你，其實三者都係嘅啊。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一個嘅 AI 咧，佢即係每個 AI 嘅公司啦，佢哋都有佢自己嘅強項同埋弱項。咁呢個咧可能係做 coding 好啲嘅，咁但係另外一個咧，可能喺手機上邊用得好啲嘅。另外一個咧負責去做 AI 經理會好啲嘅。咁所以咧，其實每個人咧都有自己強項弱項，每個人咧都有佢自己盲點。所以咧，我哋係會3樣工具一齊教，係啦。咁 Hermes Agent 嘅強項係咩咧？就係簡單嚟講，佢好方便，可以喺手機，當你出咗街，你都仍然可以控制到你 AI 團隊啦。Clock Cook 咧就係佢基本上好多底層邏輯嘅嘢，佢係即係如果你坐喺電腦面前用咧，基本上佢係無敵嘅。但係如果你諗住出街去用佢咧，咁佢就有啲棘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搭呢個 Hermes Agent 啦。然之後咧再嚟啦，就係呢個 OpenAI 嘅 Codex 啦。咁因為頭先我咪講過嘅，即係 AI 做完就可以掉俾另一個 AI 去 check 㗎嘛。咁 OpenAI Codex 咧，佢就起到呢個 AI 經理角色，佢可以幫你兜底啦，然之後幫你去 check 好晒啲嘢啊，避免一啲嘅低級錯誤，佢先至即係佢 check 好晒先俾翻你咯。咁但係呢個 bonus 咧就頭5位先有嘅啫。咁如果你有興趣咧，你就快啲去
去揾我哋嘅同事啦。咁啊，而家仲有冇位咧？我唔知啊。咁所以如果你想知道仲係咪頭5位嘅話咧，基本上你就可以揾我哋嘅同事啦。好，咁啊，又或者你可以去 cap 呢一張圖嘅。咁所以其實咧，而家市面上咧最流行其實不外乎就係3個 AI 咯。第一個 AI 就係 OpenAI 嘅 Codex 啦，第二就係 Claude Code 啦，第三就係 Hermes Agent。即係 Hermes Agent 就取代咗之前嘅龍蝦啦，因為龍蝦太多 bug 同埋太唔安全啦。咁基本上你可以諗下啦，就係今日先有呢個價啫，3800蚊你已經可以學晒市面上而家最流行嘅 AI。即係簡單嚟講，其實每個 AI 都係1000蚊左右。然之後嗰800蚊你咪當我已經係幫你 train up 咗嘅一啲嘅技能咯。然之後再額外係啦，再送多個學員群組俾你。而嗰個學員群組你係可以問未來一啲即係 AI 嘅技術。呢啲嘢其實我哋而家出邊收緊 consultation 咧，我係收緊4000蚊一個鐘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學員嘅話，你係可以直接喺入邊問我哋嘅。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哋如果你今日報名嘅話，你可以得到嘅嘢啦。咁我再嚟 recap 下啦。如果你今日報名嘅話，首先第一樣嘢你會有 Claude Code 嘅課程啦，咁啊6個嘅 skillset 嘅 bonus 啦，然之後首5位嘅話會教埋你點樣用 Hermes Agent，同埋教埋你點樣用呢個嘅 OpenAI Codex 嘅，然之後再會有呢一個學員嘅社群係啦。咁遲啲咧，我哋翻正價咧就係6800，但係如果你今日報名咧，就淨係需要3800啫。咁我自己成日都講啦，就係每一個時代咧都會有風口嘅即係喺2010年嘅時候，如果你係識 social media 嘅話咧，其實你嗰陣時亂咁出 post 咧，基本上啲人咧係主動係會揾你嘅。我有好多 friend 之前係即係喺嗰一波啦佢玩得即係玩 Facebook 玩得比人早，跟住佢就食咗頭啖湯。咁去到2017、2018，如果你識得落 Facebook、IG 廣告咧，又係你亂咁落嗰啲廣告咧，都係會有客嚟翻嚟揾你嘅。去到2026年啦。而家係 AI agent 嘅年代，咁當你學識咗呢個 AI agent，你競爭力多咗，你做嘢快咗，咁你嗰個產品咪可以賣平啲咯，或者可能你同人哋賣緊同一樣嘅嘢，但係你嘅利潤多啲喎，咁你競爭力咪大咗咯。咁呢啲 exactly 就係即係你2026年學識咗 AI agent，佢會幫你做到嘅嘢啦。咁我成日都講啦，AI agent 咧，即係唔會取代你嘅，但係識用佢嘅人咧係必定會取代你嘅，因為其實呢樣嘢唔係我講嘅，已經係好多嘅新聞喺度講緊㗎啦。成日都會見到匯豐又話要炒人啦，即係可能3至5年之內要炒2萬人啦。Facebook 而家又話好似今日啱啱先睇新聞，又話要炒7000人或者8000人。咁你見到咧，其實而家亦都係啦，好多嘅企業啦已經好想知道點樣去用 AI 啦，亦都令到好多嘅大學生啦係即係一出嚟嘅時候係揾唔到嘢做嘅。咁所以其實不論係你同埋定係我即係大家係在職人士定係做緊生意，其實我哋大家都係面對緊2條路嘅。第一條路就係即係仲係自己慢慢喺度 research 啦，或者等下啦，或者覺得我自己唔識啦，自己慢慢去研究啦。但係你咁樣會好慢啦，係咪先？又或者就係你可以去投資自己啦，即係好似當初咁，我係跟鬼佬學嘅。咁你可以跟住一個 proven 嘅 system 啦，有人 step by step 教你啦，有問題你可以問啦，甚至乎你可以同其他同學互相交流啦。然之後你好快可以建立到自己嘅 AI agent 團隊啦，增加到你競爭力啦。你可能好容易升職，亦都可能可以接多啲私幫嘢或者 freelance 嘢，增加你自己收入。或者你本身有帶 team 嘅你可以優化你自己嘅效能，即係有好多好多好多唔同嘅嘢可以做。咁我相信如果你今日你嚟得去聽呢個 webinar，咁你梗係就係想知道點樣去建立自己嘅團隊啦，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你預期俾人去淘汰或者俾人即係去炒嘅話，咁點解自己唔去擁抱呢個 AI 係啦，為自己創造多個機會咧？咁所以啦，我最後再講多次啦，即係呢個課程咧，我哋已經編排好晒㗎啦，6個 step 第一個 step 就係裝呢個 Claude Code，第二個 step 就教你點樣去設計你嘅 AI agent。第三個 step 就係點樣令到佢記得你，第四個 step 點樣建立你自己團隊，第5個 step 就係點樣可以令到佢攞到其他唔同平台嘅資訊，係啦。然之後咧，最後尾咧就係點樣去訓練佢做唔同嘅任務啦。當你做好咗之後咧，你就會有一條自己咁嘅 AI agent team，並且咧你應該會用喺自己生意或者工作上噶嘛，咁你就會創造到 result 同埋結果啦，係啦。好，咁去到最尾啦，都差唔多個半鐘啦，咁都臨尾咧，如果大家有任何嘅問題嘅話咧，咁都可以喺個 chat room 嗰邊打出嚟嘅。咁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啦，咁我哋就會去我哋會解答下啲問題嘅。How many？嗱，我見到
Cecilia 就問 How many hours of each module？大概一個 module 大概1個鐘至2個鐘度啦，唔會用你好多時間嘅，因為我哋係着重呢個嘅 progress，即係如果有啲嘢我明明係可以好快咁去表達清楚，咁我何必要用幾個鐘頭嘅時間呢？係咪先？咁我純粹就係用最簡單、最快嘅方法，令到你起到你自己條 team，並且你可以用喺自己日常工作當中咯。因為出邊咧，我之前咧都有報名過啲嘅課程嘅，我一打開就哇12個鐘，即係有啲難搞嘅12個鐘嗰啲。咁但係我哋就好精簡咯，同埋我有影片啦，同埋我哋有 video 嘅，我哋嗰啲你真係要對住去做嗰啲，咁你咪自己睇片咯。咁但係你睇完片，你 suppose 已經有個 logic 有個朗噶嘛，咁你嗰啲你唔需要再重新睇過次嗰條片噶嘛，咁你就可以睇 notes 啦。咁所以係已經設計好晒，好方便你去自己去學習嘅。The course teach me how to build my AI agent system. Do I need to pay annual fee to use the system？呢個係需要去俾錢去俾翻呢個 Claude Code 或者 OpenAI 嘅，因為呢個 system 唔係我開發出嚟噶嘛，咁我純粹係教你點去用啫。咁但係嗰個 AI model，即係譬如 ChatGPT 啊、Claude Code 啊，或者係啦 Hermes Agent 就免費啦。咁但係 ChatGPT 啊或者 Claude Code 咧，佢係有月費嘅。咁呢個係你係需要自己去購買嘅。咁當然我自己係會話晒俾你聽，點樣去申請嗰啲嘅帳號啦，點樣去安裝啦，點樣去突破香港嘅限制啦。因為我成日都話，其實外國嗰啲 AI 真係好勁，但係我哋香港人咧就成日都俾人制裁嘅，咁所以就即係有時好唔方便。咁但係 anyway，我哋已經幫你搞掂晒啦，我話晒俾你聽，亦都會講晒我哋啲 source 俾你聽，到底點樣去突破嗰啲嘅封鎖啊？Any other fee other than the course fee？ 冇㗎啦，基本上呢個 course 就暫時係3800咯。咁就會教授我頭先所講嗰6個 module，兼且送埋嗰啲嘅 bonus 俾你啦。Non-technical person can learn unlimited review during this year。冇錯，因為咧我哋係有一個有一個會員平台嘅，係啦。咁個會員平台就你當你俾完錢啦，咁我哋就有同事或者有之後會 AI 幫你開通你個 login 啦。咁然之後咧，基本上你透過個網址登入翻個會員平台，咁我哋已經拆好唔同嘅 unit，每個 unit 有唔同嘅片嘅，咁你自己根據翻你自己嘅進度啦。然之後自己上去睇翻就 OK 㗎啦，咁係1年內無限重溫嘅，無限重溫嘅。咁你幾時得閒就自己可以上去睇啦。並且咧，如果你有任何嘅問題咧，你都可以喺個群組上邊去問我哋啦。咁我哋有個問答群組或者係吹水台吹水都冇問題。甚至乎咧，我哋頭先咪講過嘅，有啲不定期嘅聚會啊嘛。咁睇下大家想唔想定期都聚一下啦。因為我覺得有時我自己想點咧，就係我自己其實真係想聚一班。有用開 AI 嘅人，大家吹水交流，撞一啲新嘢出嚟嘅，咁所以我覺得我都期待嗰個 offline 嘅 event 嘅，咁你可以亦都喺嗰度問咯。How much to have Hermes Agent and OpenAI？Hermes Agent 咧唔使錢嘅，因為佢係 open source 嘅，咁所以基本上唔使錢啦。咁但係 AI model 因為佢要算力噶嘛，咁呢個就要錢咯。咁如果 OpenAI 嘅話咧，佢係20蚊美金一個月。咁 Claude Code 咧都係20蚊美金一個月。跟住我睇下仲有冇其他問題啊？如果大家再有其他問題咧，都可以喺度發問嘅。AI 爬蟲會唔會教？AI 爬蟲係會教嘅，唔係話非常之困難嘅嘢嚟㗎呢個。睇下你想爬咩咯？因為我哋之前有個學生咧，佢做網店。咁佢網店咧，佢就要睇住即係佢嘅競爭對手嗰個 Shopify 啦，個價錢一 update，跟住自己咧就呃低可能5蚊咁樣樣咧，即係永遠個自己嘅價錢都比競爭對手低5蚊。咁舊陣時咧，佢就好痛苦嘅，因為佢有成好似百幾個 SKU 啊，即係百幾款 product 啊。咁佢成日咧就要自己揾個同事咧就去 monitor 對手嘅網站，而且佢唔係淨係得個對手，佢有幾個對手噶嘛。然之後就睇完之後咧，就自己喺度修改價錢。咁有一個專人喺度做呢件事。咁但係而家咧，基本上佢學識咗之後咧，我已經教到佢啦。你個 AI 係可以定時每日8點鐘，或者每日中午2點，夜晚再掃一次。即係你總之你可以 set 個時間就係唔該你去對手嗰度 scan 佢嘅價錢。scan 完之後咧，就自動根據對手嘅價錢再
調低5蚊，係啦，係好方便嘅。咁所以就睇下你想爬啲乜嘢咯。好，CC 一問咧就 How much we need to spend for OpenAI or Cloud account 啊？呢個頭先講咗啦，基本上就每個月$20。I have no VPN, no ChatGPT pay version. How can I start with them？好簡單啫，呢個我哋會教你點樣去開通啦，開通 VPN 啦，有呢個外國信用卡啦，外國電話號碼啦。Course is using Cloud or Codex AI and Hermes Agent。呢個頭先答咗啦，就係三者都會教嘅，因為其實三者即係 OpenAI 同埋 Cloud 嘅關係就係一時咧又係 Cloud 勁啲，一時咧又係 OpenAI 勁啲，因為佢兩個係龍頭嚟噶嘛。咁所以佢哋互相咧係會大家喺度即係出一啲新嘅技術啦，呢個又勁啲，呢個又勁啲，呢個又勁啲。咁所以咧，我不如咁講，兩個都一齊教大家啦。咁你咪可以同一時間掌握到呢個嘅最新嘅 AI 咯。即係一次過滿足你3個願望。好，咁我睇下仲有冇其他嘅問題啦。我見到咧，仲有喺個 chat room 上面咧，仲有82個人喺度喎。咁我想問大家係，如果仍然都唔走，係有興趣啊，定係想睇下其他同學有啲咩發問，定係話其實你自己有啲問題，你怕醜唔夠膽問咧，你都可以直接而家喺度打喎，因為冇人見到你喎，直接喺度係咯，你都反正留到最後啦。好，咁如果未有新嘅問題咧，咁我就再講下一啲常見嘅問題啦。咁有啲人咧，可能佢哋會問啦，會唔會個 AI agent 好複雜咧？咁就唔會嘅。基本上，如果你識得 download 個 app，你識得用語音輸入，跟住你係啦，你識得 download app，識得用語音輸入嘅話咧，基本上都冇乜問題嘅啦。咁所以因為我哋係將嗰啲嘢全部拆散晒 step by step 教你嘅。你唔明嘅話咧，你可以去翻睇翻嗰個嘅 step 啦，或者嘅 video，亦都係有呢個學員群組俾你去發問。咁之前亦都有同學問咧，我已經用緊 ChatGPT 啦，或者我用緊 Manus 啦，咁點解我仲要學咧？咁 ChatGPT 我頭先講過啦，有4個 stage 啊嘛，佢仍然停留喺第1、2個 stage。但係今日2026年，我希望大家最少都可以有自己 AI 同事啊嘛，佢真係可以幫你落手做到嘢啊嘛，係咪？咁所以 ChatGPT 係唔啱用嘅。咁就 Manus 可唔可以幫到手咧？係得嘅，冇問題。但係 Manus 咧，因為佢背後佢唔係自己嘅 AI model 啦。其實佢都係用 OpenAI 又或者係用呢個 Claude 啊，咁所以係點咧？佢嘅費用咧係非常之貴嘅，因為佢要喺嗰個成本價上邊 mark up 啊嘛，咁佢先有錢賺㗎，係咪先？咁所以同樣嘅任務係啦，你用 Manus 去做，或者你用 Hermes Agent 去做，或者用 OpenAI 去做，或者 Claude 去做咧，Manus 係會貴好多好多好多倍嘅。咁但係佢當然有一個好處啦，就係你咩都唔使煩咯，即插即用 ，train 都唔使 train，因為佢幫你 train 好咗。Hermes Agent 2個禮拜內啦，係啊。好，咁再嚟啦。香港要用呢啲外國頂級 AI 要俾 VPN 係啦。咁呢啲頭先都講咗啦，喺個 Module 1入邊咧係會教晒你嗰啲 VPN 點做啊，外國信用卡點做啊，外國嘅電話號碼點樣去認證啊，全部教晒俾你啦。好，咁要幾耐先上手咧？呢個咧就好視乎你自己嘅進度啦。因為我唔知道你幾耐會去即係睇片啦，係咪先？咁所以基本上，如果正常人大概啦一個，你應該係1至2個鐘已經係可以 set up 到你自己嘅 AI agent，一日就已經可以起好你條 team。然之後，如果你去裝我俾你嘅 skills 嘅話，大概都係需要多1日即係總之1個禮拜啦。你個 AI agent 其實已經係可以即刻去做嘢噶啦。即係當然啦，我俾你嗰啲 skill set 嘅話，係我自己做開嘢嘅 skill set 啦。咁但係可能你平時你嘅即係你嘅工作可能係做其他嘅範疇嘅嘢啦。咁嗰度嗰啲 skill 咧就要你自己去訓練啦。咁但係嗰一 part 咧，我哋喺 Module 6我都會話俾你聽點樣去訓練嘅。咁所以你唔需要，你可以好放心啦，因為全部嘅嘢都會教晒俾你咯。呢啲度手機操唔操作到係冇問題嘅，手機絕對可以操作到，因為有 Hermes Agent，咁我會教晒你點樣手機出咗街都可以操作到你自己嘅 AI 添啦。你可以當一個 Telegram 入邊啦，就已經有
有晒你所有嘅崗位啦。一個係 designer，一個咧可能係做設計師，一個網頁設計，一個咧幫你做呢個自動化工作流，一個咧可能做 bookkeeping 會計嘅，即係各種唔同嘅工作啦，視乎翻你日常需要啲咩崗位咯。好，我冇 agency 啊，之前咧亦都有人問過呢個問題。咁我冇 agency 嘅話就其實就都可以用嘅，係咪先？頭先我都示範咗好多唔同嘅用法啦，又或者內容啦。咁其實你可以代入翻你自己就需要用到啲咩咯。我見到有啲同學係好似做一啲新嘅問題喎。How much？即係關於 OpenAI 或者係 Claude Code 嘅價錢就答咗啦，呢個就係20蚊美金一個月啦。AI can train up for bookkeeping，冇錯，AI 可以 train up 到 bookkeeping 嘅。你 train 佢就得㗎啦，你話俾佢聽邊呢條數呢個 transaction 應該邊度入邊度Any demo video，暫時係未有任何 demo 嘅 video 嘅啊，或者係我而家可以俾你睇下個直接登入咧，因為喺個 PowerPoint 上邊冇。嗱，咁你見到咧，當你登入咗之後啦，呢度會有我哋個學員群組嘅。咁遲啲咧，我哋開通晒所有嘢之後咧，咁大家就可以喺呢度問問題㗎啦。咁而家仲 set up 緊嘅。咁跟住之後咧，你如果想睇課程嘅話咧，你就可以撳落去呢度啊。咁然之後咧，你撳咗落去之後，你會見到我哋已經分好晒 module 嘅，即係第一個教你點安裝，第二個點樣去設計你嘅團隊啦。咁譬如係咁樣啦，咁我哋會有唔同嘅 video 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嘅 video 啦。咁啊拆開晒啦。咁然之後呢度咧就會有嗰個 module，即係嗰啲嘅筆記啦。然之後呢度就話俾你聽，即係 video 教你點去做嘅。咁如果我哋 so far 咧，應該經過今晚之後咧，我哋會上架埋 Unit 3噶啦。下個禮拜一咧會上架埋 Unit 4噶啦。咁我哋如此類推，應該會好快上架埋 Module 5同埋 Module 6嘅。咁到嗰陣時咧，應該我哋就會將價錢調翻去6800，甚至乎貼翻價錢，貼翻市場價7800或者8800咯。咁但係今日因為未完成，咁所以咧基本上你哋如果今日報名嘅話咧，仍然可以享有呢一個早鳥優惠價嘅。好，咁我再睇下仲有冇其他嘅同學有冇其他嘅問題先。Any demo video，即係要自己申請我個信用卡去俾錢。有兩個方法嘅，一個方法係唔使嘅，一個方法係要嘅。咁睇下你想用邊個方法咯。咁如果你即係有啲人係想用自己賬號，要自己 Gmail 噶嘛，咁呢個方法嘅話咧，你就一定要用外國信用卡去俾錢嘅。Can train the AI agent for stock market，呢個係絕對可以做啦。不過呢個唔係我擅長嘅範疇，咁所以呢一 part 咧，如果你擅長咧，又或者你本身有炒開嘢咧，其實你絕對係可以去訓練你嘅 AI agent 嘅。即係包括其實唔係好難嘅啫。以我所理解啦，即係如果你炒嘢嘅話，基本上就係每日要睇住個市啊，有啲咩新聞啦，係咪先？咁睇新聞可能有 AA stock 啦，或者其他唔同嘅平台啦，咁視乎翻你係炒美股定港股啊。咁然之後亦都會有唔同嘅即係可能你要睇圖啦，係咪先？咁呢啲嘢我其實完全係你係可以叫個 AI 博好晒啲嘢每日可能8點鐘或者9點鐘自己咧去晒唔同嘅平台，然之後幫你 script 即係去收集晒所有嘅資料，然之後俾翻個投資日報俾你嘅。咁你咪好清楚知道，今日我而家買咗，譬如我而家買咗 Tesla，買咗 AI 相關嘅嘢，咁而家 AI 發展成點咧？有咩新嘅科技咧？有啲咩會影響到成個行業、成個板塊，甚至會有冇啲咩新嘅消息係會喐到嗰個我而家個 portfolio 嘅咧？其實你可以完全 train up 到個 AI 咧，然之後佢每日去幫你去攞啲資料嘅。呢個純粹就係另類嘅 research 啦，我俗稱叫做你唔一定要攞嚟做生意嘅，即係唔一定要攞嚟做 freelance 嘅，你可以攞嚟做投資嘅 research 都冇問題嘅。Can you share the power? Can you share the PPT such that I could forward to my friend who is interested?
呢個 PowerPoint 咧，暫時咧就未能夠去 share 嘅。咁如果你個朋友有興趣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叫佢去報名我哋下一場嘅分享會啦。咁我哋下一場 webinar 應該係如無意外應該係8號係啦，8號。咁所以就如果你個 friend 有興趣嘅話咧，就叫佢快啲去睇啦。因為我諗基本上過咗8號之後，我哋就應該即係都視乎翻我呢個禮拜有啲趕唔趕得切啦。如果我呢個禮拜拍好晒啲嘢上架晒咧，咁應該可能8號咧應該都會翻翻去6800或者7800係啦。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咧，你可以你揾我哋個同事啊，係啊，咁佢會俾翻條 link 你去報名嘅。Any different with Copilot and co-work? Company only allow use this AI. Company allow only allow use this AI and AI agents. Copilot 咧，我自己就冇用過，係啦，因為以我所知就係 Microsoft 嘅嘢啦。Co-work 咧，即係簡單嚟講咧，其實就係你要喺個電腦面前去同佢傾偈去做嘢咯，因為佢個名都話俾你聽啦，就係 co-work 啊嘛，即係一齊合作。咁但係如果你係想做啲比較自動化啲嘅，譬如落個 order，跟住自己就行，可能行咗街食嘢，跟住之後又或者去搞其他嘢，有你嘅員工，有你嘅 AI 員工，或者有你成條 team 喺度自動運作，做好晒啲嘢，做完又 check cross check 完之後冇問題啦，先交俾你咧。咁呢個其實一定係要 clock code 先做到嘅，因為要長鏈路自動化運作嘅話咧，co-work 係做唔到嘅，因為佢嘅 co-work 嘅設計咧，佢原本一開波咧就係諗住係個人要坐定喺個電腦面前同佢傾偈啊嘛，咁所以就睇翻你自己公司嗰個即係你自己嗰個特性啦。咁當然你話你如果夾硬要用 co-work 都冇問題，因為其實個底層邏輯都係大同小異嘅。我 set AI 人 video 嗎？你係咪講緊呢個數字人啊？呢個遲啲我哋入邊都會教嘅，因為我哋而家咧都研究緊就係點樣可以 AI 做片同埋加呢個 AI 自動剪片，係啊。咁呢 part 我哋遲啲都會教。咁如果你話問數字人嘅話，咁當然其實數字人都唔係啲咩好困難嘅技術嚟啦。而家咁我哋遲啲都會教咯。How many slide are left？冇啦，基本上就冇乜 slide 可以，都差唔多完啦。如果大家冇乜問題嘅話，就今日都差唔多。話有其他 program 送乜？話可能咁平啦？呢個已經係冇得再平噶啦，因為已經平咗啦，我哋因為市場價，如果你去調查下嘅話咧，其實真係賣緊6800至可能過5位數嘅。咁所以我哋今日早鳥價優惠3800咧，已經係優惠咗啦。咁亦都係有其他嘅 AI agent 去送啦嚇，出邊其實全部都係拆開嚟賣嘅，即係 Claude Code 就收你一嚿錢，OpenAI Codex 又收你一個錢，Hermes Agent 可能又會收你一嚿錢咁樣咯。咁但係我哋今日係極平，教晒你3個 AI agent 滿足你3個願望，再俾埋 pre-train up 嘅 skills 俾你咁所以已經係物超所值啦。誒係咪用我手機吩咐呢個 AI agent 做嘢，然後 AI agent 就可以喺我電腦上面工作？譬如每日咧就搜索一啲嘅資料或者數據嚟炒股，冇問題，呢個絕對可以做到嘅但係你要有一部長着嘅電腦因為佢要長着住佢先至可以幫你 run 嘢噶嘛。咁你只要係train up，即係你有部電腦長着啦，裝咗個 AI agent 啦，並且你喺手機上邊同佢傾偈啦，然之後佢就可以幫你去做晒啲資料搜集噶啦。How to enroll 係啦，Fanny 就如果你想去揾即係想報名嘅咧，你可以揾我哋同事啦。咁頭先應該有個 QR code 嘅，或者我哋同事可唔可以私信阿 Fanny，私信喺個 chat room 度咧，應該有條 WhatsApp link 嘅，或者阿 Fanny 你直接揾我哋同事啊，佢會協助你報名啊。If you would like check out Friends AK 呢個我唔知講乜，Please offer more discount fans 呢個。呢個我哋今日咧就已經 offer 咗呢個 discount 啦，同埋就係亦都係俾咗唔同嘅 bonus 啦。咁所以就大家如果你有興趣咧，就可以諗下啦。請問要學的 AI 要自己付費嗎？呢個
要學的 AI 係要自己付費嘅，因為我唔係 OpenAI，我亦都唔係呢個 Claude Code 啊。如果我可以研究到一個 AI 大佬出嚟咧，我諗我已經發咗達啦。咁但係我知道佢哋點樣去 train up 佢哋啦，令到佢幫到手去做我想要嘅嘢啦。咁所以就我哋提供嘅課程內容咧，就係話俾你聽點樣去用佢幫你慳到好多時間，少走好多冤枉路。但係即係嗰個 AI 佢自己都要算力㗎，係咪先？咁嗰個嘅費用咧就要你哋自己去負責啦。Claude is of fun. Okay, please send out the link here for coming webinar.